Hello，大家好。Hello， Hello，Vita 鐘，你好啊，Vita 鐘。Hello，歡迎大家。Hello，Annie。Hello，等我都通知下大家入嚟先。Hello，Candy。哇，Lisa 我見到。勁喎！Hello Lisa，Hello，哇，今日係咩話？雙十節啊，大家晚上好啊！今日我雙十節咧禮物咧當然會有預備啦，預備咗份大禮俾大家添啊！哇，保證驚喜啊！今晚保證大家開心。好啦，入嚟啦，大家歡迎大家。Hello。有預備啦，有預備。有預備。Hello， 晚上好啊，各位！今日雙十節係喎，你唔講我都唔記得咗，點會唔記得啊？今日特登同老闆，哇，真係搞盡腦汁，係啦，所以我哋今晚用平時已經優惠㗎啦，今日咧特登預備咗一個真係驚喜優惠俾大家。OK， 咁啊，除咗平時嘅優惠之外咧，我哋今日都有啲好嘢益街坊啊！係啦，咁啊，等多啲朋友仔入嚟咧，我哋就可以開始我哋今日嘅直播啦。OK， 咁我哋都係一如以往啦，同之前一樣，今日 part one ，Yoyo 你好啊，Yoyo。係啦，嗱，入咗嚟嘅朋友仔咧，記得幫手做咗個公開分享，同埋可以留個言先啊。YK 你好啊，YK。好啦，咦，我咁樣啱唔啱啊？佢而家有呢一個嘅喎，係咪啱啦？我頭先終於都撳到啦。Hi， 各位好，睇下邊啲朋友仔入咗嚟先。係啦 ，Lisa、YK、Hello、Victor，分享咗，點解而家見唔到頭像？係咯，其實我都唔知點解喎。有啲咧又見到，有啲又話見唔到咯，真係好奇怪。有時要教公開咯，要。係啊。好，等我都嗌啲朋友仔入嚟先。今日係星期五直播啊，星期五。好啦，咁啊，我今日係非常之準時啦，但係等下大家先啦。可能有啲朋友仔係咪食緊飯，定係去咗邊度？係啦，咁啊，我哋每個禮拜嘅新貨直播啦，係啦，今日係 part two， 開直啊 part one 係 sorry 掛住講。Hello Vanessa，Hello， 真係唔好意思，Vanessa 你嗰個貨應該差唔多可以出得㗎啦，因為嗰條上次大家訂咗嗰條裙，我都真係非常之唔好意思，就係因為嗰個條裙嗰個洗水啊，係啦，之前佢哋有11黃金週又放假啦，啲廠跟住加上又打風停咗3日啦，搞到嗰個禮拜啲貨咧亂晒龍啊！我哋嘅訂貨咧，再加埋佢哋啲廠不停出新貨咧，跟住搞到咧佢嗰個廠咧就供嗰啲叫做咩啊？人啊得咁多，但係嘢又要做咁多，所以變相搞到我哋盤貨咧就 delay 又 delay， 所以我都要唔好意思啊吓，係啦，而家基本上咧每一次直播後咧啲貨都真係要1個禮拜左右先會到我手。咁如果有啲貨咧係要訂貨嘅話咧，咁可能就需要更長嘅時間去操作啦，然之後我先再可以出貨俾大家。好彩咧而家天氣咧仲未話好涼啦咁啊，所以咧大家嗱 keep 住買定咧就啱㗎啦。到天氣即係嗰啲啱風啱位嘅時候咧，大家就攞出嚟着咧就啱啱好啊吓，係啦，咁啊真係唔好意思啦。嚟緊咧啲貨會正常好多，因為首先佢哋嗰邊啲廠放完假啦，二嚟咧就係其實真係正而家10月10啦，係啦，真係入正晒季㗎啦，中秋都過埋啦，係啦，咁所以大家真係放心，嚟緊啲貨咧會準時好多，因為之前佢哋始終未入正季啦，同埋又打風啊各樣影響啦，搞到啲貨 delay 晒，我都要喺度同大家講聲唔好意思。Hello Jenny。Hello， 大家好啊 ，Hello， 係啦，又嚟一個開心的晚上，因為有鑽石嘅，如果分享咗，係啊，哇，其實呢啲真係阿 Lisa 就最嗰啲叫咩啊？最清楚，係啊，最清楚。今日詞窮啊，我係啊，真係唔好意思，係啦，真係同埋
仲有啊，訂咗護膚品咧，8歲年嗰個系列咧，都係要下星期先出到貨，因為原來咧佢裏邊雖然佢係香港牌子、香港製造啫，但係其實佢咧裏邊有啲成分咧都係法國嘅，要寄過嚟嘅，咁所以變相咧呢度又係要遲咗噶嘛，就係咁啦。咁啊嚟緊，如無意外咧，下個禮拜我就可以清晒所有單俾大家。我而家真係〜負債累累咁樣，每一日我都睇住啲貨，日日就喺度催邊啲貨嚟未，邊啲貨未嚟。係啊，因為但係咁嘅，如果大家真係有時急嘅話咧，你真係可以 WhatsApp 我，咁我同大家即係我哋再夾下睇下，可能將啲貨寄先。爭嗰啲就再等下一轉再寄咁樣都冇問題嘅，係啦，即係最緊要你有咩問題你同我講，咁我哋大家一齊可以協調啊，大家夾嘅啫 ，OK 係啦，因為如果唔係否則咧，我就會等齊晒貨咧，我先會統一寄出嘅，因為我哋包郵咧係包一次嘅啫，即係同一張單啦，係啦，同一張單計啦，咁啊包郵係包一次，咁所以變相有時爭一兩件咧，我都會 keep 住喺度未寄出就係咁解啦，係咪？冇理由我到一件寄一件㗎嘛，係咪？就係咁啦，咁啊。係啦，咁所以大家要留意翻啦。第二間真係我到一件啊，寄一件嘅。係啊，真係唔係講笑，有啲平台真係到一件貨寄一件貨，可能同一日到5件貨你就收5包貨，即係我又唔想有咁嘅情形，因為咁樣大家真係會嘥咗運費嘅，大佬係咪先？咁包郵嗰啲我哋更加知啦，我哋已經係好薄利多銷，咁如果仲要到一件寄一件咧。咁我就真係血本無歸㗎啦，咁所以都希望大家體諒啊嚇，係啦，咁我哋如果包郵嘅貨品咧，我哋全部都係同一張單到齊晒先會寄出嘅，咁同埋亦都好簡單啦，係啦，咁我都講咗好多次㗎啦，每一次直播咧，我哋都係滿350蚊，同一張單係啦，同一張單同一個人係啦，喺直播落單350蚊咧，我哋就包郵，咁好清楚啦，其實350蚊包郵啦，係啦，咁啊可能有啲產品嗰啲唔計嗰啲就撇除咗佢啦，總之就係衣服類啦，衣服類滿350蚊咧，我哋就會包郵㗎。同一張單咁就唔夾單，亦都係唔累積嘅，係啦，因為我哋個門檻已經好叫做真係門檻係 set 得好低啊，係啦，我哋個門檻 set 得好低啦，咁同埋我哋啲衫都係好經濟啦，講真係好親民啦，咁所以都盡量都諗咗好耐，其實我同老闆都調適咗好耐，350同400蚊，但係到最後我哋都係話諗住350蚊啦，都唔會加，亦都唔會減，因為呢個真係已經係一個好 medium 㗎啦，係啦，真係咁樣樣。嚟緊今個轉季咧，其實啲衫咧係厚咗、大件咗，收啲貨咧亦都係會多咗嘅。咁我哋運費咧亦都係貴咗會，咁我哋都係唔會加大家嗰個包郵，都係維持350蚊。冇錯啦，因為其實冬天衫大家寄開，即係大家都買慣買熟啦，唔係淨喺我呢度買嘢啦。咁你都知啦，其實寄貨順豐係按重量收費，而唔係按次數收費啦。咁因為我都唔想，真係好老實，我真係唔想成日因為運費問題咧，好似嗌交咁樣樣，跟住就傷大家感情啦。我就係最唔想嘅，因為講真，運費唔係我收嚟㗎。咁所以成日如果因為運費問題嗌交咧，其實我就最唔開心就係呢樣嘢。應該係同順豐。係啦，因為順豐收你運費啊嘛。係，同埋我今晚有個好靚嘅袋介紹大家。係啦，咁總之如果大家因為運費問題啊，或者有啲咩問題嘅話，你話其實買夠350咪唔使煩咯。係啦，咁啊其實350蚊包郵非常之簡單啦。咁我都知道好多朋友仔咧，其實都係唔計較運費嘅。呢度我哋好多都好好嘅朋友仔係一件都話要寄貨嘅，佢最緊要快收到係啦。咁當然啦，我哋冇問題嘅，最緊要你話俾我聽，我就盡量去同大家協調，咁就 OK 㗎啦，係啦，好小事嘅啫。OK， 好，咁啊，等多少少朋友仔入嚟啦，好唔好？喂，大家可唔可以大力分享多次啊？撳下啲心心同 like 俾啲支持我哋先。係啊，我哋嗱等多少少人啦，我哋就開始我哋今晚嘅直播。俾多1分鐘時間。係俾多1分鐘時間，大家可唔可以落力分享一下先 ？OK，我哋今晚個直播好快嘅啫，因為我今日都諗住係快播，因為其實啲貨好厚啊，依家我今日真係特登去揾一啲薄嘅嘢。去同大家做直播，今晚嘅嘢都係唔係好厚住嘅，大家放心。因為而家啲嘢真係好誇張啊，真係着到12月㗎啦，依家咁我都盡量幫大家揾一啲可以快啲着到啦，因為嚟緊慢慢轉涼啦，都未有咁快話着到啲咁厚嘅嘢。咁當然啦，有啲真係好靚嘅咧，我都會同大家介紹住先，因為買定係差唔多嗰啲咁嘅積屋防饑啊嘛，係咪？可能突然間寒流又唔頂，或者突然間你要去一個好凍嘅地方旅行又唔頂㗎嘛，係咪先？咁啊有見到靚嘢，大家買定就啱嘅，因為其實貴嘢一定會轉，天氣一定會涼㗎嘛，係咪？好，咁我哋咧事不宜遲啦，我哋今日咧我哋嘅直播開始啦，好嘛？好。係啦。
咁啊嗱，好簡單啦嚇，新朋友仔咧，咁啊喺度歡迎大家，歡迎咁多位朋友仔入嚟嘅支持啦。咁我哋咧一樣噶啦，同以往一樣，350蚊包郵啊！350蚊包郵，買滿500蚊咧會再減50，800蚊減100。咁今日個直播咧係 C 直播，第一件咧係 C01，今日係 Part 1，聽日會係 Part 2，咁兩個直播可以夾埋 combine 埋一齊嘅，啲優惠全部可以 combine 埋一齊。冇錯啦，未分享嘅朋友仔啊嚇，記得咧幫手做翻一個公開分享 ，OK？ 好，咁我哋開始啦嚇，咁啊第一件咧已經係着咗喺我嘅身上邊啦，咁啊再次歡迎晒咁多位啦，多謝你哋嘅分享啦，同埋多謝你哋啲心心啦，咁我哋咧今日第一件咧就係我而家着緊呢一件啊，哇！呢件咧係一件好正嘅 T 恤。真係揾咗好耐先揾到一件叫做係薄嘅，你望落去以為佢好厚嘅，其實佢唔厚嘅，佢係一件裏邊係咁樣滑棉底，仲要做咗裏邊係做咗拼色嘅一件T 恤款。Hello Bonnie 你好啊，係啦，咁啊有兩個顏色嘅俾大家望一望先。呢件嘢我覺得好靚咯，其實而家差不多可以着得。咁佢係做咗一個單邊露膊啦，係啦，咁呢度係可以較嘅，膊頭位呢度咧可以你自己較長短，咁佢做咗一個斜膊嘅設計。咁有兩個顏色㗎，佢係咁樣嘅。鬆身大件，咁如果你想有啲details 嘅話，或者着出嚟有啲收腰，你就可以好似我咁樣咧，自己加條 belt 喺中間，其實我覺得都係 OK 嘅。咁着出嚟就有兩個唔同嘅感覺啦，即係你加 belt 着啊，或者我一陣間再俾大家睇埋我唔加 belt 着出嚟嗰個效果係點樣樣啦，好冇？咁啊有兩個顏色啦，係啦，咁啊好靚嘅呢一件，洗水色係超級靚。咁啊或者老闆出咗價錢先，我再介紹啊。嗱呢一件編號係 C01。價錢129蚊，咁你可以睇翻 C01呢個灰色灰 C01灰，身上着住杏色 C01灰 C01杏灰色杏色，咁你自己落單咯。C01 129蚊，好靚好有款嘅，質地亦都好靚。係啦，呢件嘢質地係非常之好啦。你會如果近睇咧，你會見到其實佢兩隻色咧，佢都係做咗一個洗水色咁樣樣㗎。見唔見到啊？呢個係杏，係啦，杏得嚟帶少少灰嘅，不過你打杏就 OK 㗎啦。杏同埋呢一個係灰色深灰色嘅，係啦。咁前面做咗一個燙畫啦，係啦一個圖案啦。咁側邊做咗露膊，咁然後佢條帶都好靚嘅呢個扣。係啦，好似嗰啲好好 vintage 好古典咁樣樣咯。Hello Miu 係啦，咁啊兩個顏色係啦，咁我咧belt 係自己加嘅啫。Hello Teddy。條 belt 咧係我自己加上去嘅，咁如果唔落 belt 咧，咁佢就會 casual 一啲啦。你可以襯下啲闊褲啊，短裙短褲都可以啊。呢個係 C01，係啦，係鬆身。小姐你好，敏儀你好。Hello， 大家好啊。唔厚嘅呢件係薄㗎。如果計依家嚟講咧，呢一件嘢絕對係一件薄，佢唔係衛衣質地，佢仲係嗰啲 T 恤料嚟嘅，係啦，薄料嚟嘅，單邊露膊，鬆身大件 ，OK， 鬆身大件，兩個顏色，咁你哋可以打翻杏啦，或者係灰啦吓，係啦，但係佢個杏色都好靚，杏色都做咗啲洗水色咁樣嘅，胸闊係50啊，胸闊係50寸，胸50，長度25。胸闊50，鬆身嘅，胸50，長係25，係啦。呢一個尺寸應該大家都會，我覺得大家幾中意呢啲尺寸。你哋中意着啲鬆身係嘛？咁啊，你可以咁樣攝一攝又得啦，係啦。如果襯啲下身嘢嘅時候咧，就可以咁樣攝一攝啦，或者你中意嘅話，將佢其實放出嚟咧，我覺得都好睇嘅。同埋我中意佢個顏色，係啦，佢杏得嚟咧係做咗一啲洗水色，好靚嘅。而家我呢個係杏色，係啦，杏色嚟嘅。杏色薄嘅，我而家着埋個灰色俾大家睇，灰色可能會再型格啲，佢咁樣襯咗呢個扣，我覺得好靚。Hello Milly 買咗灰色咯。係啊，多謝 Milly。係啦，大家放心啊，齊咗嘅貨我就會好快安排寄出啊，只不過係今個禮拜嘅貨係有少少延遲啊。哇，灰色好型喎！係啦，咁啊，大家啱噶啦。嗱，而家買定咧，遲啲咧一次過收貨，大豐收。喂，灰色好靚，好型，灰色靚，好靚喎呢件。同埋我想話俾大家聽，嗱，見到薄嘅嘢咧，即係好似呢啲咁樣薄薄地咧，你真係要入定啦，因為而家出緊嗰啲咧，真係衛衣質地嚟噶，係好實淨嗰種衛衣料 ，OK。仲要係有啲係可以有絨毛底。係咯，而家仲要出到絨毛底咯，黐 Q 線。Hello Wendy 你好，係啦。而家呢一個咧係薄料嚟㗎，滑身底，滑溜溜㗎，係啦，唔厚嘅。
喂，呢個色好靚喎，呢個色真係好靚。條帶可以自己校落，係啦，隨你自己中意啦。鬆緊自己長短自己校，你可以校落啲，佢就會跌得低啲咁樣樣咯。OK， 係啦，咁啊胸闊50啦，長度係25，係啦。最重要嘅係佢係薄料，好型啊呢件。無論你將佢放出嚟着啦，或者係你將佢咁樣攝一攝啦，或者你好似我頭先咁樣加條 bell 咧，我覺得都好好睇喎呢一件，真係唔係講笑。OK。呢件係靚嘅，同埋最緊要係薄身，係啦。咁你收到嘅時候咧，實物佢仲會有一啲嘅深淺色嘅洗水色，係啦。咁我覺得幾特別嘅呢一個 T 得嚟，佢係有啲特別嘅洗水，同埋佢呢個入邊係拼咗個紫色，但係雖然着起身睇唔到啊嚇，咁但係如果中意紫色嘅朋友仔都可以自我開心一下。OK， 好，繼續嗱，咁啊呢個大家可以 cap 低咗個圖先嗱，呢個係 C01。係啦，鬆身嘢嚟嘅薄料，大家記住佢呢個仲係薄身嘢嚇，大家要珍惜薄身嘅薄料嘅衫啊，真係要珍惜啦。OK， 係啦，C01 身上邊着緊嘅我哋叫灰色，手揸住嘅叫做杏色嗱，大家可以近少少睇翻啊。OK， 兩個顏色咧都好靚嘅，係啦，佢唔係正色嚟嘅，仲會有少少洗水嘅。係啊，斜膊好靚，即係我覺得呢啲咁樣佢雖然係 T 恤，但係佢做咗少少斜膊，同埋佢個扣啊，佢個扣係勁靚啊，見唔見到啊？佢個扣係超級有黑啊 ，Milly， 識貨 Milly。OK， 嗱呢個係 C01，係啦，佢有啲小心機嘅呢一件。OK， 所以我都幾推薦你見到第一件着啊，知啊。Hello Amy Chan。OK， 好 C01。好，葉婉玲你好啊，葉小姐。我好耐冇見啊，葉小姐，歡迎你啊，多謝你啊，感謝大家。Yan 亮你好 ，Yan 亮。Tiffany 你好啊，Tiffany 咁早嘅。Tiffany YNN。而家時候不早啦。Yan 正 ，Tiffany 多數睇重播嘛。哦，也是的。Yan 正你好啊，Yan 正。喂，同埋咧，今晚。應該話呢兩場直播啲薄身 T 都唔多，sorry 逐親。OK， 嚟緊啲嘢真係好厚。Mandy 曾 hello。好厚，真係唔係講。咦，海婷我見到。今日老闆有個意外驚喜價俾各位啊！哦，呢件超靚。係啦，第二件登場啊！呢件。其實呢一套咧，我自己都入咗你嘅朋友啫，可以 say 個 hi 同阿 Sugar 打聲招呼都 OK 啊！係啦，仲有一樣好消息就係你哋訂嗰條織繩嗰條嘢咧，嗰條手繩已經到咗貨嚇。咁有現貨幾條嘅，如果你哋要咧，快啲 WhatsApp 我，因為賣晒就唔會有啊。阿青你好，阿青 Fanny 啦你好。Hello 阿青，死啦！我睇唔到啲字。唔係我睇到邊個入？你睇到就得啦，好，咁等你睇啊。OK， 好，繼續嗱，嚟緊呢一套 OK， 咁裏邊件 T 咧都好靚，裏邊件 T 係薄料薄身嘢嚟嘅。咁但係我就講咗出邊嗰一件先，係啦。咁啊出邊呢一件咧係一件背心褸仔啦，背心褸仔有帽嘅，係啦有帽嘅。咁而家着嘅話咧，其實你可以裏邊襯短袖 T 啦，或者係襯件背心佢都 OK 嘅，係啦。咁同埋我幾中意佢咧，佢唔厚嘅，係啦。佢雖然裏邊有一層薄里，係啦，好薄嘅里布兩浸嘅，但係佢呢個係薄嘅料嚟嘅。係啦，一層薄嘅料，有少少似嗰啲西裝薄西裝料咁樣嘅，佢呢一件嘢係啦，少少似嗰啲薄西裝料啦。咁同埋佢着上身咧幾特別嘅，係啦，一層層咁樣，有啲款嘅呢一個。咁你打開當背心褸着啦，咁拉埋拉鏈都好睇呢一件。而家我講咗出邊嗰一件先，係啦，咁佢得一個顏色嘅啫，一個顏色。咁同埋我覺得香港天氣咧，呢啲背心褸仔咧，應該成日都可以大派用場啊！無論你裏邊愛嚟襯背心、襯長袖或者襯短袖，佢都 OK， 幾百搭嘅呢一件。咁啊有帽 ，OK。呢件好靚呢件。係啦，有冇袋咧？佢就冇袋嘅，就要自己孭袋咯。好嗱，呢一件編號 C02，價錢139蚊，咁你直接打 C02就可以啦。C02139。係啦，咁啊，而家呢啲天氣都着得㗎呢一件，佢唔厚，你可以裏邊襯短袖。譬如如果你有短袖 T 的話咧，嗱。
個顏色得黑色嘅啫，咁所以係好百搭嘅。佢襯短袖 T 都靚㗎。如果大家係依家着，有時着 T 的話，你覺得好 dry 嘅話咧，咁你可以加件呢啲背心外套仔喺出邊，咁啊增加你嘅層次感。襯長袖、短袖或者背心佢都係可以嘅，好冇？咁我俾埋個 size 大家先，係啦，咁啊都係 free size 鬆身嘢嚟嘅，同埋翻工都得㗎呢個。你好啊 Angel Wong，你好啊 MC。其實我覺得我嚟襯黑色西褲咧都可以。等我啊，咁我嗱得拉埋拉鏈度啊，胸闊拉埋咗拉鏈咧，係42寸胸，長度25啊，42寸胸長度係25呢一件，係啦。如果你話計拉埋拉鏈度的話，咁佢後邊係咁樣啦，有帽嘅，係啦，價錢係139蚊啫，139蚊，拉埋拉鏈啦，或者打開着都可以，咁樣咯，係啦，咁你可以襯長褲啦，係啦，遲下涼啲嘅時候，其實你可以襯下呢啲闊褲啦，襯件 T 啦，係啦，或者好似我咁襯條短裙襯 boot 啦，佢都係 OK 嘅，係啦。好 Lilian G，唔好意思啊，有 Rita 鐘，詠文 ，Fairy Teddy，大家好啊！多謝大家，同埋咧，我幫大家諗過，先前好多朋友仔買咗呢啲咧。即係呢啲比較斯文嘅下身，其實你再將佢襯翻做呢一個咧，佢都係 O K。如果大家先前買咗呢一條的話，咁啊斯文款其實你將佢搭埋落去咧，佢都係可以嘅，係啦。OK， 好，呢個咧就係C02。襯黃牌褲店啊！哎呀，係喎，我哋嗰條黃牌嗰條喎，係喎，你醒我哋呢一條。呢條黃牌褲你而家着嘅話，其實裏邊着件背心，係啦，着件背心加呢一件，或者着件白色短 T 咁樣樣，跟住襯我哋呢條黃牌喇叭褲波鞋，即係佢係可以好 young 又得，好斯文好女仔又得，即係我覺得呢啲背心其實係好百搭，係啦，好多用途，亦都可以製造到每一套衫嘅營造到呢個層次感啊 ，OK， 好叻啊 Hello Cat Sum。Yuki Chow 你好，係啊，呢一個 C02啊，呢一件 Connie 姐你好啊，面頭呢一件啊嚇係 C02，價錢139啫，139，拉埋咗拉鏈，胸闊係42寸，長度咧係25寸啊，係啦，咁其實可以冚到 pat pat，係啦，咁啊着出嚟有少少 A cut 咁樣啦，咁着出起身都好收腰啊呢一件，顯瘦嘅呢一件係顯瘦嘢嚟嘅。Hello Maggie。OK C02 啊。好，之後下一件。到 C03。係。好啦，咁 C03咧，我就會講埋我裏邊呢一件 T 仔啦。係啦，呢個 T 仔啦。係啦，呢一件入邊呢一件棉質 T 嚟嘅，咁都係啦，一個顏色嘅啫，一個顏色。呢啲我哋叫佢做咩小百搭的小白 T 啊，因為你真係可以係好百搭啦，襯乜都可以嘅。咁同埋都係嗰句啦，因為佢係薄身嘅 T 恤嚟嘅，係啦。咁啊，之前大家買咗啲牛仔褸嗰啲咧，呢啲愛嚟簡單襯喺裏邊。其實我覺得白色 T 恤咧轉季係必須要有嘅。係啦，特別呢啲簡單款嗰啲，因為你好你真係你着喺裏邊點樣襯都 OK 嘅呢一啲，好冇？咁啊得白色，咁同埋佢係唔透嘅，個料係唔會透啦。係啦，咁啊簡單，係啦，呢件幾錢啊？等陣先啊，係一個色嘅就係呢件，同埋我特登揀翻嚟俾你哋愛嚟襯嘢嘅呢一件，因為佢夠晒鬆身啦，同埋夠長啊，咁你哋就咁着或者愛嚟襯喺裏邊做內搭都 OK 嘅呢一件。好嗱，呢一件編號係 C03，價錢119蚊，直接打 C03幫你落單啊！好，見到 Yoyo 即刻第一個落咗單啊！多謝 Yoyo。好 C03呢個係啦，佢係咁樣嘅棉質薄身料嚟嘅，薄身料咁啊，前面一個簡單嘅印花圖案啦，鬆身夠長。胸闊有平度44，咁係有彈性啊！平度44拉開咗45、46都冇問題噶啦。咁長度大約係25至26寸，係啦，夠長冚到 pat pat 嘅呢一個，
冚到 pat pat，長度大約係25至26寸，係啦，胸寬係42。呢啲簡單款嘅 T 恤，但係佢真係非常之百搭。你哋愛嚟襯頭啊，好似頭先咁樣襯下啲背心啊、牛仔褸啊，或者其實你愛嚟着喺裏邊咧襯件小香風，係啊都 OK 嘅呢一個。因為呢啲圖案簡簡單單，同埋即係我覺得呢啲薄身料嘅 T 恤咧，其實係點樣講啊？係咯，夠百搭咯，係啦，真係百搭咯。你隨便襯，有時真係諗唔到着咩衫嘅時候，你真係求其可能着一件呢啲 T，你外邊襯件外套仔，或者真係哪怕你就咁揦件背心嚟襯咧，佢都係 OK 嘅，係啦。同埋我幾中意即係咁樣黑白配簡簡單單，即係最緊要百搭啊！即係揦上手你求其着都冇問題嗰啲咯，係啦咁啊薄料啦，同埋都係嗰句啦，最緊要佢係薄身啦，係唔透嘅，隻料係好舒服嘅，係啦，佢呢一種軟綿綿嘅棉質，好好彈性嘅呢一隻洗水棉嚟嘅，洗水棉冇錯。係啦，咁啊，大家中意嘅話咧，呢啲真係不妨入手啦，因為呢啲都係衣櫃裏邊咧百搭嘅好物嚟嘅，係啦，百搭易襯，就咁單着又得啦，你襯裙啊，或者咧係襯我哋呢條神褲啦，已經係好 OK 噶啦，好冇？就係咁啦 ，OK。呢一件 C03。咁啊孭翻個袋仔咁，我覺得咁樣其實依家咁樣着一套都 OK 啊！喂，真係喎，襯翻啲嘢又真係卡唔同晒喎，襯個袋咁樣加條裙波鞋，咁啊涼啲加翻件外搭咁樣就可以啦。OK， 咁啊呢個係 C03，係啦，價錢係119蚊，119蚊，好冇？啊，掹翻出嚟俾大家睇下先，咁樣嘅鬆身嘅。Hello 啊，寶寶鐘。好，4、3、2、1 OK， 係啦，大家記住啊嚇，薄身嘅衫款咧，同儲錢一樣，係要趁住未着得嘅時候買定，因為嚟緊只會越嚟越厚啊，各位。June Cam 你好 June Cam。好，跟住 Kiki Chan，Hello Kiki Chan。係啦，白色。陳慧慧你好啊，慧慧。Bondy。Kevin So 你好。Iris Law 你好啊。係啦，咁嗱一陣間會同大家介紹我哋今日有一款。入咗嚟嘅朋友仔可以撳下個分享掣喺度。好，感謝各位啊！跟住咧，咦？我哋今日嘅呢個叫咩啊？講多套先啦，係嘛？係。好。嗰個係甜品嚟啦，擺明呢個係。多少少人先。嗰個係 SP 嚟嘅。係，我哋今日有一個超級優惠貨品。好，下一件編號 C04 啊 ，C04。呢條真係一陣間一出啊！大家真係不要錯過。一陣間同大家介紹呢一條裙嘅時候，大家真係唔好錯過。呢個價錢係絕對地係令大家尖叫嘅，真係唔係講笑。好，跟住講件小外套先啦，好唔好？呢一個啦。係啦，哇！呢件好正喎。講完外套先有套裙。好，呢啲簡單的小外套係啦，咁佢係咁樣呢啲編織咁樣嘅，唔厚嘅呢件。哇！呢件好靚，我中意嘅款，冇紐扣嘅呢一件。哇！好靚喎呢個，你知唔知有幾多件啊？呢件係限量嘅喎。呢個識得4件㗎。嗱，呢件大家中意嘅話咧，唔好錯過，因為呢一件咧冇得翻㗎啦嚇。Bondy Hello 係啦，冇得翻㗎，已經停產啦嚇。都係一啲薄嘅線，佢唔算係好似啲棉線咁樣嘅外套，薄料嚟嘅。咁佢係咁樣啦，蝙蝠袖咁啦，冇紐扣，你中意可以自己加啲扣針。有白色同埋呢一個我哋叫咩色好啊？橙色。好嗱，呢一件外套仔編號係 C04，價錢129蚊。咁你可以打 C04 白色、C04 橙色、白色同橙色，呢個係限量貨品嚟嘅，冇得補貨噶啦。每個顏色4、5件左右，編號 C04 129。
係啦，白色橙色。咁佢係 free size，哇！呢件嘢我諗我都要留定件白色，呢件要自留啦，係嘛？因為我覺得呢啲咧係可以好常可以着得到啦，你裏邊就咁襯件背心啦，或者其實你襯 T 恤都可以。好 Yoyo 包色，多謝。喂撞 T 恤好靚喎，襯 T 恤都好靚喎呢件，咁佢係 free size 㗎啦吓，係啦，着起身咧好似一件斗篷款嗰啲咁樣樣咯。OK， 係啦，鬆身嘅。咁我大約度下個長度俾大家睇啊呢個，胸就 free size 嘅啦呢一個，咁佢長度大約有22、23寸長，長度大約係22、23寸長。咁有我而家身上邊着緊呢個白色同埋頭先嗰個橙色，橙色得幾件咋？橙色而家得翻最後一件啫。係啦，橙色得好少，同埋佢係好薄料嚟嘅，好軟綿綿嘅呢一件嘢。係啦，好軟綿綿，你會見到佢係薄到你見到我隻手嘅。last 一件橙色俾 YK 攞埋啦，咁而家橙色就分晒啦，得翻白色啫。好靚喎呢個橙色，而家得翻白色嚇。卡文魚冇晒橙色啦，分晒啦。卡文魚你睇下要唔要白色啊？橙色冇晒啦。同埋隻料係好軟熟，好軟熟，係啦。橙色冇晒啦，橙色冇啦，呢個橙。係啊，橙色4件啊嘛。得4件，得白咋。而家得翻白色。得呢個米白色。白色都唔多啦。白色都不多，我要 keep 一件，好靚啊！個手就係咁樣噶，係我中意嘅嘢嚟嘅，係我很喜歡嘅嘢，因為呢啲你真係求其着就已經 OK 噶啦，係啦，求其着就已經 OK。係啊，咁你裏邊襯 T 恤啊、襯背心咧都可以咯。呢一個卡曼魚冇晒橙色，已經冇晒橙色，得翻白色而家。好 C04 係啦，呢一件啊 C04 外套 C04，橙色冇晒啦。要白色冇問題，白色都係得翻唔多啦，得翻幾件嘅。要落單嘅朋友仔就好，而家打出嚟 C04 白色咁樣啦。係啊，呢啲而家呢啲要買就趁手啊！佢係做咗一啲好似啲格仔咁樣嘅花紋，同埋個料好靚噶，好軟熟噶呢一件。OK C04，好啦，跟住之後咧，我哋就會嚟今晚咧，我哋特別為大家做咗一個超級優惠嘅呢啲裙啊嚇！呢條裙褲嚟嘅係大家最愛的裙褲。裏邊背心，我今晚入邊呢個背心同埋呢條裙，我哋今晚都係優惠價嚟嘅。咁我講咗件背心先啦，好嘛？背心，背心係限量嘅嚇嗱。如果你哋想揾呢啲薄薄地嘅背心，我嚟着喺裏邊做襯衫咧，係啦。咁呢件你要留意啦，係啦。咁啊，但係咧就背心係點樣啊？編號都係 SP 嚟㗎。我啱啱唔記得咗同你講 ，sorry。係啦，背心呢一隻係啦，咁啊得白色嘅啫，就係我而家着住呢一個。咁啊，先前都有啲朋友仔買過㗎啦。咁呢個咧，我哋係做咗一個優惠價俾大家啦。因為適逢呢排咧，大家都好多人都問我喂，有冇背心啊？我嚟襯下啲外套。因為其實而家天氣都開始涼涼地啦。咁啊，背心外套就係時候出動㗎啦。OK，咁啊呢一個咧得白色嘅啫。咁係一個彈性嘅坑紋料，75蚊。係啦，75蚊呢個我哋做咗今晚嘅優惠價係75蚊。咁我度埋個尺寸先，咁啊等老闆幫我寫埋個牌啦。咁啊平度咧係35啦，拉開咗可以着到40，胸褲35至40，咁啊長度係18寸，長度係18寸。我而家裏邊着緊呢件背心，係啦，胸褲係35至到40，大彈性嘅，跟住長度大約係18寸。咁佢唔透㗎，佢隻料好靚㗎呢一個。係啦，係呢一種彈性嘅坑紋料，係啦，咁啊咁樣嘅入邊個型，咁啱啱好可以遮到 bra 帶。係啦，嗱呢個咧係 SP 款嚟嘅，咁就唔計落減錢嗰度。咁你可以打翻 SP5，價錢係75蚊，SP5 75蚊，SP5。係啦，咁啊有興趣嘅朋友仔咧，你就可以打 SP5，咁啊75蚊就可以買到呢一件背心啦，質地係超級好嘅呢一件嘢。威咩媽你好啊 OK，係啦，咁你哋啱就自己打啦，因為呢個都係唔多貨噶啦，咁買完就唔會再有噶啦。好，
好。係啊，你哋成日都話想揾背心咧，咁啊呢一個咧就啱啦。因為呢啲真係着喺裏邊係非常之 perfect 嘅，即係以呢個長度同埋佢係咁樣方領咧，佢係唔走光，包得幾好啊呢一件嘢。咁啊賣晒都唔會再有噶啦。OK， 好。呢個係限量嘅喎，係啊，唔透㗎 SP5 好大彈性嘅呢一件。大彈性，因為而家背心咧啲廠已經真係唔出㗎啦，咁同埋我哋而家依家呢個天氣咧，你真係背心打底着外套，即係好似呢啲薄外套咧 perfect 係啦。咁啊呢一件咧今晚咧非常依家我着緊呢一套咧都係今晚咧我特別為大家預備嘅，真係呢一套嘢，呢件風褸啦，再加呢一條裙啦，我哋今晚咧係做咗一個非常之特別嘅價錢，真係史無前例，特別係呢一條下身裙啦。但係要搶㗎嚇，係啦，因為咧現貨做咗出嚟係得咁多，咁啊賣晒就唔會有，所以大家要留意。而家我哋會即將介紹呢一條下身裙，超級之靚嗱。首先俾大家望下先，咁佢係一個拼色，係 sorry 啊，係啦，佢係一個拼色牛仔啦，拼咗下邊係黑色洗水布嘅一條裙啦，裙褲嚟嘅。裙褲前後都係裙，裏邊係打底褲，仲要係橡筋腰 free size 㗎嚇。OK， 咁啊呢一個牌子咧，往時咧你哋喺出邊買開啦，或者我哋自己咧都起碼要買159，最平極都要149㗎啦。咁我哋慶祝我哋今日咁多位朋友仔入嚟撐場支持呢個雙11，咁啊今日咧，我雙十 sorry 成日掛住雙11添，係啦，今日咁特別嘅日子咧，我哋做咗一個特別嘅優惠價俾大家。咁呢一條咧可以26腰着到36嘅，因為佢入邊有條橡筋嘅嚇，佢裏邊有條橡筋 ，free size 冇分碼，係啦，26腰着到36腰都可以。我度埋個 pat pat 先啊，佢仲要係有彈性㗎。pat pat 咧40至到42都可以啊，最少40至42，成條都係有彈性。咁啊前後都係裙啊，前後都係裙。好嗱，呢一件呢一條下身裙編號 SP6，100蚊，齊頭100蚊，你自己落啦。後半橡筋 free size SP6。呢一條嗱 SP6 啊。SP6 下身呢一條100蚊，我最少平咗50蚊俾出邊。呢一條如果大家有雪亮的眼睛咧，你就知呢一條咧係好嘢嚟㗎啦。係啦，一條好靚嘅原色洗水拼咗黑色嘅洗水牛仔布，裏邊咧係有褲嘅，腰圍咧係26至到30。橡筋腰嚟㗎嚇，呢一度係橡筋腰 ，OK， 非常之好着呢一個牌子出品嘅所有牛仔系列都係好嘢嚟㗎嚇，限量嘅，咁同埋呢一條咧，直播落單嘅朋友仔優先啊嚇，即係直播落單你有分享㗎嚇，你咁我哋就可以優先買到啦。今日真係82蚊都唔需要啊嚇，100蚊，今時今日你100蚊買到呢條裙咧，我相信真係冇乜地方可以做得到啊！咁啊100蚊呢一條一嚿水，非常之好襯呢一條。今晚我所有衫都係襯得到，即係哪怕你就咁着件線仔嘢啦。愛嚟襯波鞋、襯 boot 咧，佢都係 OK 嘅呢一條，好冇？一陣間我會再襯多一套衫俾大家睇，係啦，譬如襯咗呢一個啦，同埋我今晚有一件好靚嘅呢個背心，一陣間襯俾大家睇，襯呢一條裙係勁好睇，咁啊大家嗱快啲搶咗呢一條裙先，100蚊呢條裙褲，前後都係裙，裏邊咧係打底褲嚟嘅 ，OK， 前後都係裙，入邊打底褲。而家只需要100蚊啫，100蚊 SP5 SP6
，sorry，SP6 對唔住，SP6 ，hip 係40至到42，最少40至42，我唔度到咁掹水嘅啫，咁其實佢可以再拉都可以嘅，因為佢係有彈性嘅，佢成條都係有彈性嘅 ，OK， 係啦，唔細嘅呢一條 free size， 係啦，買過咧，大家如果識貨的話咧，呢一條咧係一個靚嘢嚟嘅，呢一條係啦，一個好正嘅牌子，佢專係啲下身牛仔啊 free size 嗰啲咧，都係非常之大家收到都一定係滿意嘅呢一條，好喎，咁啊拼色牛仔裙褲，裏邊係褲，裏邊係褲嚟㗎 ，OK， 100蚊啫 ，SP6 呢一條。你見我頭先由開始到依家咧，其實我都係攞呢一條去襯嘢俾大家睇，你就知呢一條咧係非常之百搭啦。基本上你可以即買即着㗎啦，呢啲你襯短袖、襯背心、襯長袖着襯線仔，或者你凍啲嘅時候你襯冷衫，你下身都可能係着緊佢嘅啫。係啦，好冇？呢一個件褸嚟緊介紹呢一件，呢件係咪好靚啊？呢個風褸，今年我哋係咪第一件風褸啊？今年都冇介紹過風褸。嗱，呢一條裙啊，嗱 SP6 啊嚇 SP6 100蚊啫，100蚊。呢一個係今晚一個特別嘅優惠俾大家，100蚊一條。往時呢啲100蚊真係點都買唔到啊！真係唔係講笑，真係唔係講笑嚇，係啦。100蚊真係度度都買唔到嘅呢一個。咁啊100蚊咁嘅質素，你收到貨你就知呢一條咩料啊，大佬。係啦。純粹係10月10號，所以賣100蚊。Yes， 咁啊質素一定呢條質素一定高㗎啦，你哋知係咩牌子㗎啦呢條，係啦有保證咯，總之就係呢一條 ，OK 好靚啊呢條拼色，見唔見到啊？哎我又唔記得咗攞張凳仔過嚟，咁啊大家可以睇得清楚一啲，我費事撳啊，因為好冇咁樣啦，嗱 SP6 係啦，要就自己。今日個畫真係好清啊！要就大家嗱，快啲帶佢走啦！呢一個機會錯過咗就冇㗎啦。好，繼續係啦，阿 Joey 問你介紹件褸未啊？嗱，而家即刻嚟啊嚇！呢一件風褸，呢件好靚嗱，薄身。今季我哋第一件風褸款喎，呢件好 C07。仲要嗱，今晚呢件老闆俾咗個真係精心價大家，你記得㗎嗬？好嚟啦，呢件大家真係一定要買。襯呢條裙啦，即係好百搭嘅，都係嗰句啦。襯我哋呢條神褲又係型到爆炸。如果你買咗我哋條神褲的話咧，你就咁襯呢件風褸背心加對波鞋咧，已經係非常之靚女㗎啦。OK， 好，而家嚟啦呢一件風褸啊嚇 ，cutting 超級靚，無論你打開着，或者拉埋拉鏈着都係好睇，同埋我最中意嘅係佢個拼色，佢個拼色做得非常之好。佢係一個米杏杏嘅顏色啦，拼咗呢個綠色係啦，咁佢係好薄，見唔見到？佢係一件非常之薄啦，真係薄拿到真係一陣風啊！風褸係啊，總之佢係一件擋風嘅風褸，呢件係超級極之靚，有袋係啦，咁後邊係咁樣嘅。好拼色嘅風褸，編號 C07啊！好，價錢係139蚊，超漂亮嘅價格，139啫呢一件。好靚嘅呢件，好 Yoyo C07 見到，好 C07 139，買滿500減50，800減100。139就呢一件，咁打開着就係咁樣咯。咁佢好薄㗎咋，前面呢度咧有款嘅，係啦有袋啦。係啦，一件好薄嘅風褸，手袖都係橡筋嚟㗎嚇。呢件好靚啊！呢件顏色靚 ，cutting 好好。OK， 俾埋個尺寸大家啊，轉頭係啦，頂帽係咁樣嘅，有帽嘅。OK， 咁我拉埋拉鏈度啦，拉埋拉鏈都好靚啊！呢件。同埋我好中意佢嗰個 cutting，因為其實我成日覺得咧風褸咧成日俾人感覺好似好 casual，但係佢呢件咧係好有型嘅，佢個 cutting 係好靚啦，同埋着出嚟好修身啊！呢下係最感動到我，因為我成日覺得風褸通常都係好大件啦，好似好 hea 咁啦，但係呢一件咧佢着出嚟咧係有個型喺度啦，係啦，有個 cutting 喺度，同埋佢個顏色拼得好好睇，個顏色係好靚。胸闊咧係大約23，你幾多？45、46啦
45至46，咁喺下邊係橡筋嚟嘅，胸闊拉埋咗拉鏈45至46，長度22寸左右，係啦，長度係22寸左右，薄料嚟嘅，薄身料，好薄嘅呢一件，一層單層嘅啫，冇里布嘅裏邊單層，單一層，係啦，139。OK， 呢啲而家其實早晚涼涼地咧，你裏邊其實襯件背心已經着得啦。呢件真係好靚，呢件個顏色係好好睇，cutting 靚係啦，cutting 靚啦，輕身啦，咁啊同埋我哋今季都好少係嘛？都冇出過風褸，今年第一件風褸，因為而家出嗰啲已經係個料係再厚身啲啦，同埋裏邊係加咗層里布，加層里布冇咁快着得到住啦。咁呢啲啱啱好咧，而家可以着得係啊。我個手指顏色係啊，同我個手指顏色好襯啊，係喎，我都冇留意喎，係喎，同我個手指顏色好襯。點解今日咧個電話成日彈咗呢個直播優惠通知群組連結出嚟嘅？我都唔知喎。係啦，咁啊呢個 C07，價錢係139，咁你想佢彈定唔想彈啊 ？OK， 我睇下可以點撳先，我真係唔知啊。好，呢個係 C07，價錢139蚊，139蚊。OK。好，好，下一件咧編號係 C08嚇，C08。好啦，我哋嚟見雙位數字啦喎，好嘛？我睇下點樣可以整到。好啦，跟住我哋就係、你睇下可唔可以撳走佢？好。Hello Christy Lau。好嗱，下一件咧編號係 C08。Hello 卡卡 Chan，VV Tong 你好啊！入咗嚟嘅朋友仔可以幫忙，可以撳下個分享掣啊！我驚撳下會撳走晒啲嘢喎，真係冇得查除啊！唔知喎。咁有啦，好編號 C08。嗱，好，跟住咧，我哋咧就介紹呢一件係啦。咁我而家咧身上面着緊呢一個咧係一個線仔料嚟嘅，幼線仔料。Hello VV Tom，係啦，一個幼線仔料嘅上身衫啦，係啦，幼線仔料嚟嘅，咁啊未去到話好厚啦。咁我今年咧其實都好興呢一個類型，即係 polo 恤嘅感覺嘅上身衫啊嚇。咁其實每一年都興噶啦，咁但係唔知點解今年出勁多類，即係呢啲款嚇，好似啲polo 恤咁樣嘅。咁但係佢就係一個線仔料咯，一個幼嘅線仔料。咁佢顏色咧都係得一個嘅啫。Hello Suki 井你好啊 ，Suki 井。我襯呢條褲都好睇喎，襯呢條闊牛仔褲。係啦，嗱，遲咗入嚟嘅朋友仔啊，千祈唔好錯過呢條下身裙褲啊嚇！今日只需要139
蚊就可以買到啊！呢一條 SP 唔知幾多，自己睇翻啦。6 OK， 好，咁啊，趁我哋呢條黑色褲都靚呢一個。OK， 咁而家講埋呢件衫先。而家係 C08。C08。好啦，我度咗個尺寸先，胸闊係44，係啦，胸44啦，長度大約係21，一個線仔料嘅 polo 恤嚟嘅，係啦，線仔料嘅 polo 恤，長度21，胸闊44，係啦，咁啊做咗一個右環間啦 polo 恤嘅款，但係就係線仔質地，咁啊唔吉肉嘅呢一個唔使打底。好嗱，呢一件編號 C08，價錢99蚊啫，99，咁你直接打 C08幫你落單。嗱，500減50，800減100嘅，350蚊包郵。編號 C08，價錢99。呢個抵玩價，因為呢啲真係隨便襯啦，隨便即係點樣襯都好係一件好百搭嘅上身 top 啦。呢啲係啦，簡單得嚟有少少款，做咗一個好似 polo 恤咁樣嘅設計。係啦，咁佢係一個幼線仔料啦，係啦，幼線仔料。YNSU 你好 ，Hello 大家，咁啊 casual 得嚟咧，我覺得佢呢個款都幾隨性，即係幾隨意、幾隨性嘅，好百搭嘅。係啦，咁啊簡單襯個下身其實就已經係 OK 噶啦呢一件，好冇？咁啊一個顏色係啊得一個色㗎咋，咁佢唔透嘅，薄線仔嚟嘅，薄線99蚊，99蚊。OK， 99蚊，鬆身有彈性，係啦，咁啊呢啲又係啦，薄唔會話好厚咁，你其實又係好快可以着得到咯，同埋佢個料唔吉肉嘅，好舒服嘅呢一件，係啦，舒服有彈性，價錢只需要 C08， 價錢只需要99係99蚊。好啦，咁你哋啱嘅話咧，就自己打 C08啦，係啦 C08，99嘅啫，呢一件只需要99蚊，OK。好，喂，袋仔大家有冇興趣啊？翻咗個新嘅袋仔啊！今年超興呢啲驚皮袋，OK，咁啊陣間介紹俾大家啦。我覺得佢都幾好襯，你見到頭先襯唔同嘅造型咧，其實呢個袋都幾好襯。好，咁啊件衫係 C08，好啊，咁我哋加插下呢個袋俾大家先。好啦，咁啊嚟緊咧快速地介紹啦，我哋翻咗個新嘅包包，因為今年咧係超級興呢一種驚皮嚟嘅驚皮，好輕身。條帶咧佢都夠長，佢可以做斜孭，你可以咁樣做單肩，係啦，或者斜孭佢都 OK 嘅呢一個。兩個顏色非常之輕身，容量亦都非常之好啦。呢個容量好好喎，裏邊仲有一個細格，啦，好輕身。點樣俾大家睇到個 size 咧？攞把手講。好啊。係啦，條帶可以自己校嘅，帶可以校長短，你可以愛嚟做咁樣嘅側邊單咩啦。其實擺咗嘢會靚啲，因為我裏邊冇擺嘢啊。如果你擺咗嘢喺裏邊有重量咧，佢垂翻落嚟咧，嗰個袋型會更加靚。係啦，咁你可以咁樣做側咩都 OK 嘅。兩個顏色俾大家揀啊。咁啊輕身同埋容量好好。係啦，咁我度一度嗰個尺寸先。個袋咧有兩個顏色嘅，有啡色同埋卡其色。袋咧係180蚊一個，咁如果你啱咧，你直接可以打啡色或者打卡其色咁樣啦，我就會幫你落單㗎啦。咁手袋咧，我哋就唔計減錢嗰啲嘅，唔計減錢，唔計包郵，但係同埋啲貨一齊寄俾你。咁你直接打啡色啊、卡其色咁樣可以落單啦，180蚊一個。咁佢闊咧大約係15寸，大約係15寸，長呢係咪叫闊啊？闊跟住長係9寸。係啦，即係呢一個底呢個位係15寸，跟住長係9寸啊嚇。OK， 咁啊擺到好多嘢㗎啦，即係基本可能縮骨遮啊、
電話，如果你用大機啊、長銀包咧都冇問題嘅。咁條帶咧佢有得校嘅。如果你話想再短啲條帶，咁你可以自己再打條，即係自己加多幾個窿咧，咁佢就可以做到 hobo 咁樣嘅效果啦，嚇，即係可以做到腋下包咯。如果大家有即係你想去短啲條帶，你就可以自己打幾個窿窿，咁條帶就會短啲啦。係啊，嗱呢邊呢個咧啡色、深色呢個啡色、淺色呢個卡其。淺色個卡其呢邊深色啡色，係啦，咁擺咗嘢咧，佢個型咧，如果你擺咗啲重，即係有重量的話嚇，咁佢咧嗰個袋型幾靚嘅，我覺得，同埋佢好好襯啊！你翻工casual wear 啊，好多造型咧佢都係襯到嘅，係啦，咁啊，同埋今季係大熱啊！呢一個袋，今年係好多都有賣出邊，咁啊全部都係呢個驚，呢個咪叫驚皮啊呢啲，係啦，今年係超級興咁啊！呢一個係一個啡啦，一個啡色，呢個就係卡其色啦，兩個顏色俾大家揀，咁你睇下中意咩顏色啦，咁啊你哋自己落單啦，呢一個180蚊，得一個袋款咋，因為我有好多一係就好細個啦，咁我見秋冬天咧，其實我覺得今年都興翻大袋啊嘛。係啊，秋冬天今年都興翻啲大袋，咁同埋呢個大得嚟咧，佢係好輕身，唔重嘅，咁亦都係好實用啦。你擺到好多嘢呢一個，你真係有時喂去旅行啊，或者有時真係出街要湊小朋友好多臨審嘢擺咧，呢一個咧都係 OK 嘅，好冇？咁啊拉鏈，好冇？一個拉鏈架，一個大嘅拉鏈架，係啦，180蚊啫，180蚊。好，咁你哋中意就自己係啦，睇你中意咩顏色你就自己落啦，係啦，我覺得呢啲位平平地襯下衫潮流下，我哋襯下嘢幾好嘅，幾百搭嘅，同埋佢兩個顏色都好好襯。OK， 180。好，繼續 next。好，我成套換啦。好，下一件編號咧係 C09啊。今日係咪一個好靚嘅背心沙漠色嗰個啊？而家嚟緊啦，我成套換埋先。啊，準備入戲肉啦。好 C09。我係會講咗背心先嘅，睇呢，我要着衫㗎。Hello Vivian Chow 你好啊，Bonnie 石你好 ，Bonnie 石 ，Suki 姐你好。哇！跟住噔噔呢一套，呢個就係我今日嘅推介款，係咪好靚咧？呢一件超特別嘅一個棉麻料嘅背心外套，勁靚，手袖位同埋三腳都襯咗一個 lace 邊之餘咧，跟住佢仲要兩邊有袋啦。而家你可以好似我咁襯件背心，入邊呢件背心咧，我係大推啊嚇！裏邊呢件我覺得又係今個直播必買嘅一件嚟㗎。咁我首先講咗出邊呢一件先，出邊呢一個咧，佢係有3個顏色嘅，係啦，係咪呢個價錢啊？係啦，咁啊出邊呢一件有綠色、黑色，同埋我身後邊嘅呢一個唔知叫做咩色，等老闆話俾大家聽啦。OK， 咁佢可以咧襯背心、襯長袖，甚至乎咧襯短袖都好睇。好靚咯！呢件真係好靚，我超級中意啊呢件。同埋最緊要嘅係，你依家着到秋涼冬天都冇問題㗎。係啦，你裏邊你可以遲下襯啲厚啲嘅，襯啲樽領啊、企領嘅長袖衫啊、打底啊、長袖啲乜，總之乜 Q 嘢咧佢都襯到。咁如果而家着咧，你可以襯短袖或者襯呢啲背心喺裏邊，佢都 OK。我覺得啱啱好咧，襯呢一個長度嘅背心都好好睇咯，我覺得。
係嘛？裏邊呢件背心我覺得係勁靚，大家必須即係一定要買呢一件入邊呢一件襯嘢嚇，你可以令到你成個造型感咧係加分之餘咧個層次感都好靚，有時襯啲短身嘢咧突個 lace 出嚟咧都好好睇。OK，咁但係我哋而家先講咗出邊呢一件先，係啊呢一件咧老闆今晚都準備咗一個優惠價俾大家，係啦，喂大家覺得呢個造型中唔中意先呢一個？用3個顏色。係啦，等老闆 check 咗個價錢先啊！係啦，喂，中意嘅俾啲心心啊，大佬！呢一件我自己好滿意㗎，呢一件我一見到呢個，哇，終於都揾到一件咧我自己想要嘅嘢啦！因為你都知啊，呢排呢啲天氣又唔知着咩好，但係我又唔想着翻之前夏天啲衫啊，又想着下啲新嘢喎。跟住呢一件我覺得係超靚咯，着出嚟係好有垂感啦，好飄逸啦，係啦，好飄逸啦，然後啲顏色又〜即係3個色都好靚。嗱，呢一件編號 C09，價錢咧149蚊一件。嗱，有3個顏色嘅，有綠色、黑色同埋杏色。綠色、黑色、杏色，綠色、黑色、杏色。嗱，一件咧係149蚊。咁如果你中意2件或以上嘅，計129。你買2件嘅，平咗40蚊俾你嘅呢度。呢度平40，平完40之後咧，夠數上面再減嘅，減完呢度先減40。夠500再減50咁樣嘅，你明啊？大家明啊？如果新朋友仔都要知道啊，一件係149，好靚。2件或以上嘅，每件129，2件係平咗40。如果3件包式嘅平60嘅，平完呢度再平呢度減上減。咁你可以帶翻 C09 黑色、C09 綠色、C09 杏色、黑色、綠色、杏色 C09。係啦，呢一件嘢咧個尺寸咧扣埋咗紐嘅話。扣埋咗紐，胸闊係44，長度係27，胸44，長27。OK， 呢件嘢真係10級推介，5粒星滿分咧。呢件衫咧，我起碼俾6粒星，佢真係好靚。無論佢嗰個質地啦、cutting 啦，同埋實用性咧，都係非常之高分。因為佢可以令到即係都係唔係講笑，呢啲背心咧造型感咧，真係會令到你成個 look 咧係加分。同埋我好中意佢嗰個即係着出嚟係好飄逸，個長度又啱啱好啦，係啦，冚到 pat pat 啦。咁有時裏邊襯啲簡單啲嘅 T 也好，係啦，背心或者遲下襯長袖咧，佢都係完全地係點樣講啊？係好百搭咯，都係嗰句啦，好百搭呢一個。OK， 跟住之後有袋嘅，有袋。襯到以為係套裝，係啊！我真係襯好晒㗎，分開嘅呢度係我自己襯嘅，所以我咪話呢一套係我好精心㗎咯。今晚呢一套係我嘅精心傑作嚟嘅，咁我嗱希望大家都中意啦，係啦。有時可能成日睇下嗰啲，跟住之後又有啲唔同嘅感覺啊嘛，係冇？咁啊，同埋佢呢件咧係一件薄料嚟嘅，佢係嗰一種呢個叫做乜鬼嘢啊？麻棉咁樣樣嘅，好似啲洗水麻棉咁嘅質地啦，所以你着起身咧佢係非常之柔軟啦，同埋我中意佢呢個長短，因為呢個長度你着起身係型格好多嘅。我試埋其他色俾大家睇下先，好冇？係啦。咁呢個係綠色啦，入邊呢件背心大家又係必買嘅呢一件，因為係好好襯，係啦，薄料嚟嘅，好靚啊呢個綠色又襯咗啲綠色嘅 lace， 綠色係撞翻綠色真袋，大家最開心㗎啦就係真袋係咪？真袋好啦，跟住着埋個黑色啦，黑色咧可以翻工啊！你當佢係西裝褸着都可以，佢最靚嘅地方真係嗰條咁嘅 lace 邊咧，襯到真係好鬼絕㗎。黑色撞翻黑色 lace， 手袖都有 lace， 啱啱好咧。佢呢個 lace 咧係可以，即係你就咁當背心着嘅時候咧，你係可以遮到少少手臂嗰下先抵死啊嘛。OK， 咁你真係可以即買即着啦，同埋有袋啦。OK， 呢啲冇得輸啦呢個。呢一套係我嘅精心推介俾各位㗎嚇，呢一套。咁我而家咧試埋個杏色，係咪好有型啊？呢一件即係背心得嚟咧，佢係好有款，係啦，唔會話成日都係嗰啲西裝背心咁悶啦。呢一件係咪有啲款啦，又有啲 lace 咁樣襯托下，即刻個間者都唔同啲係咪？係啦，咁啊襯 T 恤都可以嘅，佢可以襯 T 恤㗎。如果大家依家着的話咧，襯短袖都好睇，係啦，襯短袖都靚，咁樣咯。佢襯普通就咁簡單襯件 T 恤佢都可以。
而家着埋個杏色。其實我自己最中意係杏色同埋綠色。杏色咧，你真係係我最愛嚟嘅呢個顏色，睇幾靚。杏色同綠色都好靚，同埋個料係好柔軟啦，係啦，個布料係非常之柔軟啦。咁啊兩邊插袋，係啦咁樣嘅，搭埋我入邊嗰件背心咧，更加係天下無敵啦！啱啱好咧，着出嚟係非常之有層次感啊！呢一件。好靚啊！呢個其實咧，你除咗下邊可以襯短褲短裙之外咧，佢襯長褲都 OK 㗎。係啦，譬如如果你揀咗黑色的話咧，都係嗰句啦。你返工襯西褲啊，或者你襯我哋呢條即係喇叭褲咁樣着咧，都好好睇㗎。係啦，黑色咁樣襯條呢啲褲仔咧都好靚嘅。咁你可以着返波鞋，係啦 casual 啲又得，即係 smart casual 又可以啦。斯文又得啦，或者好似咁樣女仔啲咧都可以啊嚇。係啦，唔同嘅襯法有唔同嘅感覺，就係咁啦。好，咁你哋自己落啦。嗱呢一件啊嚇，同埋最重要嘅薄料係啦，薄身嘢嚟嘅。我發現我哋好多朋友仔都係唔怕凍。怕熱唔怕凍嘅你咧，咁呢啲背心你今年你一定要多啲買，因為始終着喺出邊噶嘛，着喺最出邊嗰件咧，你成日都要見人。你裏邊嗰件你唔換都唔緊要，但係着喺出邊面呢一件咧，你係必須要日日換噶嘛，係咪？好礙眼噶嘛。咁啊，中意嘅咧可以買多一個顏色啦，兩個顏色就方便襯衫咁樣啦。OK， 係啦，咁呢件我個人啊嚇，我真係會比較推介杏色同埋綠色，特別係綠色啦。嗱，杏色咧佢又係襯翻杏色 lace， 我真係覺得勁正咯，佢咁樣撞翻杏色嘅 lace， 係啦，咁啊杏色撞杏色，綠色就撞綠色咁啦。係啦，咁呢個就係我今晚我自己一件我好滿意嘅一套啦嚇，呢個成套我都係非常之滿意嘅。number 就係 C09，係啦，嗱呢一套真係大家。真係帶翻屋企啦！呢一套 C09，價錢咧，如果你買一件嘅咧係149，都係非常之高質素噶啦。OK， 兩件以上咧就更加優惠啦，只需要129嘅啫。然後你買滿指定金額咧係再有得減錢嘅。OK， 好啦，鬆身大件啊，又夠長27寸長，胸褲44啊嘛，係啊，扣埋咗鏤空係44。我見好多人都係打綠色係特別嘅，真係特別嘅。但係黑色個感覺就斯文啲，你真係可以翻工襯件嗰啲咁嘅鬼襯恤衫啊，係啊，襯恤衫襯件白色恤衫都靚。OK， 好，跟住咧我就介紹埋咧我裏邊件背心神器，呢件真係神器嚟㗎啦，裏邊呢件背心。好啦，玩我next 㗎啦吧，係嘛咁啊？今日咧，我哋好快速嘅啫，因為今日咧話明係精選直播，所以所有嘢咧都係我嘅精選嚟噶。好，跟住啦，接下來嗱，裏邊呢件大家嗱密切留意啊嚇，呢件嘢你今年唔買咧，你今季唔買佢咧，你一定後悔裏邊呢一件背心。話俾你聽點解啊？因為咧呢件背心你而家就咁單着，你可以襯任何外套，基本上你搭配任何外套咧，佢都係無敵噶。或者你愛嚟遲下咧襯啲線衫啊，即係笠落頭嗰啲線衫咧，過頭笠唔係叫笠落頭 ，sorry， 過頭笠嗰啲線衫，或者襯啲大件衞衣，你着呢件喺底咧，佢都可以咧增加一個層次感嘅。但係因為而家仲係唔係好凍嘅關係，所以我冇預備咁厚嘅衞衣襯俾大家睇啦嚇。咁我打個譬如啦，即係你哋咁樣襯，呢件唔襯唔到，等我。係啦，譬如大家有時着呢啲大件嘅 T 仔，咁你覺得好 dry 的話咧，咁其實你可以咧將呢一件背心咧着喺裏邊做打底，咁啊令到成件衫咧嗰個層次感咧就再多啲，係啦。跟住咧或者就係最簡單啦，你哋愛嚟襯外套啦，係啦，襯外套咧就一定冇得輸噶啦。哪怕你真係攞嚟襯件。呢啲咁樣嘅風褸咧，佢都係 OK， 或者襯頭先嗰啲，襯頭先 OK 咁啊，嗱襯翻頭先呢一個啦，佢都係完全地係冇問題嘅，好好襯啊！呢件大家真係一定要買。
咁我裏邊而家咧我就襯咗條短褲喺裏邊啦。咁呢個咧係一個薄嘅背心 V 領竹節棉嚟㗎吓，咁啊得一個色嘅啫，佢冇出其他色嘅，因為白色你着喺裏邊一定係最百搭㗎啦。你見我頭先襯件背心外套啦，或者你見到襯長袖咧，佢都係 O K 嘅，好冇？咁啊夠長，兩邊開叉，lace 腳，鬆身，一個顏色，價錢係119咋，119蚊，係啦，119蚊呢一個，咁啊老闆俾埋編號各位啦。好嗱，呢一件咧長身嘅背心入邊嗰件編號 C10，價錢119，直接打 C10幫你落單，500減50，800減100，我相信好多人都減到50蚊嘅。好，你只打 C10。真係好好睇嘅，你愛嚟啦，咁樣襯件長袖外套啦，或者最絕㗎啦，頭先我幫大家都襯好晒㗎啦，就係襯頭先嗰件背心褸啦。我俾埋個尺寸大家先，佢薄㗎，呢一件係薄身嘢嚟㗎，你愛嚟做一個層次內搭咧係非常之 perfect 啊！呢一件絕對係我嘅自留款，係啦，咁佢係咁樣 V 領 lace 薄嘅竹節棉嚟嘅，係啦。你襯線衫嗰啲都得㗎，即係着件線衫咁樣樣。呢一件真係今晚推介。胸闊係46寸，鬆㗎，鬆身46。咁長度大約係，哇有30寸長喎，30寸長兩邊開叉，30寸長兩邊開叉，係啦，佢夠晒長啦，所以你愛嚟就算襯啲長身少少嘅嘢咧，都唔使怕冚咗個 lace 啊！你明唔明啊？有時佢太短咧，你着件衫長身啲，你都會冚咗個 lace。但係呢一件咧，佢個 lace 做得夠長，同埋佢兩邊開叉咧，你涼啲又好，愛嚟做底衫，跟住就係突個 lace 邊出嚟咧，都好睇。而家可以愛嚟襯任何外套，襯牛仔都靚。呢件襯衫神器，真係襯衫神器嚟㗎，唔係講笑啊！呢件你愛嚟襯啲牛仔背心，唔係牛仔褸啊，牛仔褸當係一件長背心打底，襯頭先嗰啲長背心，總之就係襯乜 Q 都得嘅。呢一件嘢好百搭，非常之百搭嗱！呢一件大家真係要買啊！呢一件真係襯衫神器嚟㗎，襯衫神器。你係而家真係入秋開季先有，試下就冇㗎啦呢啲。哦，葉小姐兩件啲嘛。識貨。係咪驚白色容易攋嘢，所以買定多件啊？遲啲我嚟襯冷衫啊！我覺得攞嚟襯冷衫到當底咧，當係一層 layer 咧都 OK。OK， 咁啊隻料係好靚嘅，又係啲靚料嘅竹節棉啦。你見我都唔透啦。咁啊 V 領 lace 邊係啦，下邊就做咗一個咁樣嘅通花 lace 係啦，通花 lace。Million G 有幫你落單啦。兩邊開叉。OK。呢一件 C10 即係今晚都係一件非常之精選嚟嘅。喂，襯小香風都得嘅喎，佢真係好百搭㗎。你真係你諗到嘅嘢咧，你都可以將佢搭埋一齊咧，佢都係 OK 㗎。係啦，就係咁啦。即係我覺得呢件背心就係一個精髓嚟嘅，即係你可能係成套衫嘅一個精髓啊。價錢係119蚊，C10 裏邊呢件 C10 開叉嘅，兩邊開叉，係啦，119。OK， 着到冬天都得，冬天有時襯下啲大件嘅衛衣啊，大件冷衫啊，你愛嚟着喺底咧，做一個加層次感嘅一件內搭啦嚇。OK， 你當佢底衫，但係佢係一件好有款嘅底衫。係啦，咁啊119蚊，好好襯嘅呢啲。OK， 好5、4、3、2、1嗱，要落嘅就快啲話埋我知啦。OK，next 啊，講埋我下身呢個褲，等我陣啊，我換埋件衫先。講件限量嘢先，太多限量啦，因為佢哋真係入季啦，係入冬天啊，變相咧呢啲薄身嘢咧賣一件少一件啊，
唔想咁快買咁厚嘅你啊，真係自己諗啊，睇啱就好出手啊。其實呢件咧係新嘢嚟嘅，佢今個禮拜先出，但係已經停產咗啦。呢件好靚，呢件係啊，呢件係好嘢嚟噶。真係快姐得。嗱呢件嘢啊編號 C11 有粉紅色同埋黑色。係呢個係一個淡，呢個係嗰啲暗粉色。呢件嘢好靚啊，但係我都唔知點解出咗今批就已經係停產咗啦，陰公。咁佢後邊又係啦，咁樣珍珠紐扣。嗱，中意呢啲斯文款嘅朋友仔，呢件真係不要錯過，平靚正。係啦，限量嘅，限量現貨嚟嘅呢一件，係啦，呢一件有現貨喺度，咁賣晒就冇得再補，因為我都問咗廠家，佢話佢哋出咗呢一批啫，唔再做貨啦呢一件。OK，編號 C11。好 C11 有黑色同粉紅色，黑色粉紅色兩個顏色。價錢係129蚊，你自己打返 C11 黑色、C11 粉紅色，黑同埋粉兩個顏色 C11。係啦，佢又係嗰啲滑滑嘅梳織料啦，係啦，後邊拼色牛仔褸，係啊，翻咗貨啦，拼色牛仔褸翻咗貨，轉頭同大家介紹埋。都係限量嘢嚟㗎啦！一陣間我下一件同大家講翻啦，嗰件嘢我記得好多人問過我㗎啦，係啊，終於都翻咗貨，好叻啊你 Angie，係俾你瞄到啦係嘛？翻咗貨啦，講埋呢件先。嗱呢一件咧胸闊係40，胸闊係40。Hello 個豬卵好耐冇見啦 Alan。40寸胸，長度23。40寸胸長度23，前面係兩層靚靚的 ruffle 啦，係啦，佢 ruffle 得嚟咧，佢呢度係一個網紗咁樣樣嘅，見唔見到？兩層的 ruffle，OK，後邊咧係扣紐嘅，咁我而家冇扣到，好靚啊呢件，即係你要有斯文有斯文，要氣質有氣質啊嚇，質地係好舒服嘅，係啦，好舒服嘅呢一件 ，OK。着起身就係咁樣啦，我覺得好又係嗰啲女神斯文 feel 咯。你如果翻工的話咧，要見客見人啊，或者有時有啲聚會打卡影相啊，咁呢件嘢咧都係唔錯嘅。哇！真係好耐冇見 Alan，你好啊，係啦 C11啊，喂呢啲係咪你杯茶啊 ？C11 價錢129啊，129兩個顏色係啦，粉我而家呢個係一個叫做暗係咪嗰啲叫咩暗粉色啊，粉同埋黑。好 Yoyo 包色好多謝。襯牛仔褲都好靚，呢條牛仔褲今日仲有少少現貨，陣間可以同大家講埋，又係啲停產絕版嘢嚟嗰啲薄料嘢，係啦，牛仔褲又係 OK。好，我而家笠埋個黑色先，係啦，老闆你要mark 住呢個係限量㗎啦，冇得補啦已經。薄身雙吹呢個粉色嚟嘅，暗粉色。係啦，牛粉色嗰啲係咪叫牛粉？我終於諗到啦，係啦，叫牛粉色，牛粉色。OK，好，着埋個黑色先。楊小姐，麻煩你要落單嘅新朋友就可以 WhatsApp 我哋啊，揾到你就會幫你落單嘅啦。黑色好靚啊，就算着全黑都好好睇。喂 Lisa 啱你喎呢件。喂 Lisa 喺咩度 ？Lisa 去咗邊啊？Lisa Wong 咧，喂呢件嘢好啱你喎，我覺得。跟住你哋自己襯翻啲金銀珠寶啊嗰啲咧，呢一件嘢又係，喂出得大場面啊 Hello 啊 Sammy，Hello King Lau。喂呢件好靚啊，啲料係滑捋捋涼浸浸㗎呢件，129啫 ，C11 嗱有款高要高貴有高貴啊，要斯文有斯文啊呢件，價錢129蚊。粉紅色呢個得翻最後2件，呢件快姐得啦，賣晒就冇噶啦，冇得補啦呢件。好啦 ，C11 價錢係129。OK， 好，襯牛仔褲都可以嘅呢個，襯牛仔褲。係啦，你襯條呢啲牛仔褲咧都 OK 嘅。轉頭同大家講埋呢個啦，呢條因為唔多條呢啲，講埋我條褲仔先，係啦。跟住下身褲，終於都翻咗一條咧薄料嘅西褲短褲啊！呢一個 OK，好嚟緊介紹呢一條短褲。
好，編號 C12，兩個色啊，係。俾個優惠大家先。好，我是 C1 要C11黑色，好睇到，多謝。OK， 好啦，跟住咧介紹呢一條啦，呢一個咧係一個西褲料嘅短褲啦，咁佢係後半橡筋 free size， 係啦，有穿 bell 位嘅，你可以自己襯條 bell 落去都可以啊嚇。咁我覺得佢個褲型咧係好容易 carry 啦，着出嚟少少 A cut 嘅，係啦，咁啊呢啲薄料褲啦、薄料短褲啦，咁你可以襯到襯 boot 仔啊、casual wear 啊嗰啲都冇問題，襯唔到波鞋嘅呢個。如果你上身襯翻牛仔的話咧，其實佢可以襯波鞋都得嘅。好，咁啊 free size 的，係啦，有灰色同埋有黑色，有袋，前面有少少款嘅，呢度佢有少少 details 位嘅，見唔見到？係啦，咁啊隻料都好靚啦，一個好有質素嘅西褲料啦，係啦，有質素嘅西褲料嚟嘅。你可以自己襯條標都唔錯嘅。係啦，咁啊後半橡筋 free size 啦嚇，嗱聽住腰圍啊，27至到35腰，27至35腰嘅朋友仔都可以一個。呢一條下身褲編號 C12，今晚咧係一個非常刺激大家嘅價錢。C12 119蚊一條，如果你想包色嘅，即減40，包色即減40，每條99。減完40之後，減完呢度，你自己再睇下減唔減到呢度啦。減上減，你自己睇翻啦。C12 黑色，C12 灰色，黑灰兩個顏色。C12 119一條，包色嘅即減40，每條99，黑灰兩個顏色。C12。腰圍係27到30、34、35啦，係啦。腰圍27至到34至到35，係啦。free size 冇分碼嘅，後半橡筋 hip 咧係去到44啊 ，hip 係44，係啦。咁都係一個國際尺寸啦呢個。咁我而家着住嘅係黑色啦，咁佢着起身咧係少少 A cut 咁樣樣咯。咁啊，仲有灰色，而家笠埋個灰色先啦。黑色一定 OK 噶啦，黑色一定冇得輸噶啦。咁同埋黑色一定係好百搭，但我想講呢個灰色都好靚，係啦。咁同埋呢啲短褲仔咧，成日都着得到，係啦，易着易襯嘢嚟嘅，好百搭。襯牛仔褸都冇問題。陣間我試下就咁笠件牛仔褸俾大家望下，襯牛仔褸咧佢都係可以嘅。同埋佢隻料好靚啊呢個。咦？佢條褲入邊係咪有內搭啊？冇，係個袋嚟嘅，有袋嘅有袋。我就見佢隻料好正喎。喂，唔係喎，佢真係 cutting 好好喎，佢裏邊係有埋，我陣間反俾大家睇啊，高質嘢嚟喎呢條。喂，灰色好靚喎。敏兒11係上身啊，上身嚟嘅敏兒11。靚啊！上身衫黑色。你可以自己加俾。喂，灰色真係極度推介大家。上身衫幾多錢？上身衫係129啊，大限啊！你可以自己襯 bell 咯，我覺得。喂，灰色好好睇，同埋俾樣嘢大家望下先。佢真係高質素，裏邊唔係 hea 你，絕對係有黑。裏邊係有埋里布，有一個薄嘅滑身里布 ，OK？ 滑身里布喺埋裏邊，裏邊係有里布有袋嘅呢一條褲。質素極高咯，而家收你呢個價錢，簡直就係哇超正！係啊，包色計99蚊。呢條嘢好乸有質素，啲料又靚啦 ，cutting 又好啦，你可以自己加 bell 咯，佢有個穿 bell 位。喂，灰色真係 OK 喎，其實呢條褲真係絕對大家放心包色啦 ，cutting 靚，料靚，款又 OK，又百搭，係咪？黑色上身衫係129啊 ，friend 129，係啦，呢條褲真係不得了，易着易襯，唔蝦人嘅尺寸。嗱，襯牛仔嘢咧 casual wear， 你唔好理我入邊件衫啦嚇，你愛嚟襯件牛仔褸，然後你唔着 boot 的話，你着翻波鞋。佢都係襯得到嘅呢一條短褲。哇！呢條短褲我都要自留翻，佢 cutting 好好喎。
佢 cutting 好顯瘦啊，即係佢少少 A 啦，前面做咗一個輕輕的窄位啦。你唔好理我件衫先啦吓，係啦。咁你其實攞嚟襯翻牛仔褸的話 casual wear 呢條短褲咧，你襯波鞋咧，佢都係 OK 嘅。最緊要佢係薄料，個料唔會話好厚，你可以成日都着得到佢，你明唔明啊 ？OK，咁你除翻件牛仔褸嘅話，襯翻對 boot 又另外一個感覺啦。喂，呢條褲一條係119啊，兩條或以上只需要99。大家快啲打啦！呢一條褲 C 10幾啊 C12啊！黐線，呢條褲真係好打底喎！呢條褲有質素，有質素，有 cutting。OK， 嗱呢條大家真係包色啦，真係包色啦，係啦。靚嘅短褲都係需要收藏㗎。大家之前買咗咁多衫，係啦，成日話想揾啲薄料短褲仔，而家終於都有啦。呢一條有袋嘅，有袋嘅。OK， 後半橡筋 size cutting 同埋質素都係屬於高水平啊！呢一條 C12，價錢唔高水平但係價錢就唔高水平啦。價錢即係麥當勞嘅價錢，真係唔拉你講笑。OK， 嗱包色啊，大家呢一條啊吓，係啊。同埋呢啲褲型咧係好顯腳長啊！嗱，色我都知我唔高啦，我得155高嘅啫。但係呢個褲型咧，我咁樣睇咧，我覺得着得我個腳型幾靚喎又，着得我個腳型好似好修長咁樣，懶係咁啊！大家嗱 C12，你真係襯牛仔褸都得。係啊，下一件我介紹噶啦，牛仔褸。立克。好 ，Hello 蘇家湯。好嗱，呢條 C12啊，大家真係要買啊，乖啊，乖豬，呢條真係你唔買你後悔。靚 cutting 靚料，仲要咁靚嘅價錢，唔買你真係走寶。你見唔見到裏邊啊？人哋真係車 Q 埋里布俾你條里布，仲要係靚，唔係 cheap 嘢嚟嘅呢一件。老闆今晚俾個咁靚仔嘅價錢，大家捧場嚟各位。OK， C12 快啲買啦，係啦，119一條。2條或以上只需要99，真係呢啲價錢，真係今時今日2025年點搞啊？係嘛？好咁嗱，呢個你哋自己落啦嚇。總之呢條真係筍嘢嚟嘅。今晚任何一件衫或者你哋之前買過嘅所有嘢咧，我咁講係全部都襯得到。Hello 啊， Okay？ 蘇。OK， 好啦，跟住講埋呢件啊。頭先死啦，唔記得咗去邊個問添。Sorry， 嗱而家講啦嚇，呢件牛仔褸，呢件牛仔褸咧出埋呢幾件咧，你永遠都唔會再見到佢噶啦，因為之前實在太多朋友仔問啦，呢件拼色牛仔，咁跟住我就叫個廠做，但係其實佢係唔肯做貨嘅，咁後尾咧俾佢揾到咧，原來佢仲有一沓仔貨喺度，咁但係咧得幾件嘅啫，係啦，真係得幾件，咁如果你之前錯過咗冇買到嘅話咧，你今日好快啲帶佢翻屋企啦，如果唔係咧，呢件嘢真係賣完就真係消失於空氣中噶啦，咁啊係一件薄料嘅拼色牛仔啦，價錢又係非常之實惠啦，149蚊，係啦，好多人之前買咗噶啦，咁但係之前話想要訂，但係點訂都訂唔到，因為個廠唔肯做啊。但係真係好彩，俾佢揾到仲有幾件，係啦，仲有幾件，但我呢件嘢我都要留一件先。我自己都冇攞啊，上次分晒俾你哋嘅呢一件，我真係冇攞，我覺得要攞翻一件俾自己咯。因為佢係薄嘅牛仔啦，同埋佢個 cutting 好好啦，簡單就咁拼色已經我覺得係好靚。你襯翻呢條短褲咁，你襯對波鞋，其實裏邊着件背心或者 T 恤已經係出得街啦。OK， 係啦，149蚊。嗱，要就自己打啦嚇，C 乜鬼啊 C13。嗱 C13啊嚇，C13，要就好快啲落埋去啦呢件。好。C13 價錢149，襯翻對波鞋先。800減100，好多朋友仔都已經一定減到50嘅，睇下誰講100嘅啫。800減100，編到 C13 價錢149。好，出翻嚟。係啦，嗱牛仔褸，係啦，之前錯過咗嘅朋友仔啊，呢件冇噶啦，真係最後幾件啊，好多人問啊呢件之前，你記唔記得老闆？係。但係咧，老闆成日都冇啊。係真係冇，之前真係冇，因為唔做貨呢件已經唔出㗎啦，唔做貨係啦。咁而家現貨嚟㗎。分晒啦。而家剎那間啊？係啊，分晒啦。我讀埋名啊，頭6位都得。頭6個朋友仔有咋呢件149，真係好抵啊！你知唔知出邊幾錢啊？
係啦，我哋成日都做啲特別優惠俾大家，希望大家買得開心，睇得開心。好啦，跟住之後咧，我講多一個款啦。NG 央我揾係咪新朋友仔嚟？你 WhatsApp 咗我哋揾到你先會幫你落單嘅喎。好嗱，分到嘅朋友仔係鄧 Suki、Koey KO、Bonnie Wong、Milly Chan、Cherry Mark， 而家仲有最後一件喺度。哦，最後一件係 Yuki Chow 攞埋啦。哇 Yuki Chow 勁啊！恭喜你啊！搭到尾車，冇啦 ，Gigi 都冇啦。Gigi 你遲咗，但係嗱新朋友仔要 WhatsApp 咗我哋先啊，係啦，冇啦，呢件冇啦，沒了啦，真係。好，跟住咧我登場埋最後一款一套嘅限量貨品俾大家先。等我一陣啊，而家換，我又要去換衫。嗱，短褲 C12啊，大家記住要買啊 ，C12 呢條短褲仔，呢個短褲仔。你 WhatsApp 過嚟講低你個 Facebook 名先啦，咁下一件開始就可以幫你落單啊！因為咁耐以嚟都冇幫你落過單嘅，因為你冇 WhatsApp 過嚟。係新朋友仔要揾到我哋先。係啊。你之前有 cap 圖嘅話，你可以 send 俾我哋睇下你要啲咩，睇仲有冇咯。好，下一件編號 C14。係嚟緊。上身下身。上身。好。不過我嘅習慣係要襯埋一套嘅。Yuki Chow C11 粉色，好仲有嘅呢個，好幫你 mark 低埋先。係啦，嗱新朋友仔啊嚇，喺我換衫嘅時候咧，你可以WhatsApp 你 hi 咗我先都好啦，係啦 hi 咗我先啦，因為揾到你咧先幫你落到單噶嘛，係咪？係啦，揾唔到你就落唔到單噶啦。好，我哋嚟埋今晚嘅最後一套限量啦。好啦，跟住我哋就嚟一套。呢啲就係依家可以着得到嘅東西，係啦。喂，唔係啊，嚟緊好快涼噶啦，知唔知啊？大家開始而家早晚都涼涼地㗎，而家你落樓下都開始涼。其實我覺得薄衫咧，大家買定多啲都唔怕，因為其實香港天氣咧，你哋薄衫着嘅機會係比較多嘅，係啦。黃色小香風而家得翻一件啫 ，Yuki 使唔使留埋俾你啊？呢件。黃色小香風冇噶啦，絕版噶啦呢件，私人珍藏講一笑啫，唔係私人珍藏，絕版噶啦呢一件，係啦，你啱就俾埋你啦，因為冇噶啦，粉紅色同埋黃色都係得翻各一件咋，係啦，小香風你啱就你 cap 圖話我知啦，係啦，159嘅呢一件係159 ，OK， 好，跟住老闆。哇！呢一套我都好中意，但係好呢個都係其實我依家成套都係限量噶啦。好啦，嚟啦 ，OK， 好，你想要咩色啊 ，Yuki？ 你要黃色定粉紅色啊？我叫老闆幫你 mark 低啊。如果唔係一陣佢又唔記得咗。黃色。哦，你咁快睇到嘅，我都話我睇唔到字呢度，咩做乜鬼？唔緊要啦，我見到你哋就得噶啦。你哋俾啲心心咧，我就睇到噶啦喎。睇字又睇唔到。喂嚟啦，跟住咧我哋咧係介紹一件呢一個嘅背心啦，背心係啦，近啲大家欣賞下先。其實佢係好靚嘅一個通花歐織嗰啲背心啦，係啦，線仔嘢嚟嘅，咁有紐扣嘅，咁佢呢個叫做兩個顏色，其實佢同款，但係咧一個就係白色，我哋一個叫白，一個叫黑啦，係嘛？OK，咁啊呢啲襯下衫薄薄地嘅背心仔，編號 C14，價錢係119，咁你自己打 C14 黑、C14 白、黑白同埋包色，你自己打啦。C14 119，兩個色都靚嘅。係啦，咁黑色咧佢就係做咗環間啦，跟住前邊咧佢係拼咗 lace， 有得扣鈕嘅。係啦，咁如果依家着咧都係啦，你可以襯背心啦，遲下你可以襯啲長袖薄長袖啦，或者你愛嚟襯恤衫。你有白色恤衫的話，你可以愛嚟裏邊襯件白色恤衫都 OK。係啦，如果而家着你可以咁樣扣埋佢咧，佢下邊咁樣做咗一個邊咧，
佢後邊黑色嘅話，佢下邊係咁樣揸腳嘅，你會睇得個款會睇得出，即係個款出啲啊，係啦，咁你就係下邊揸腳扣埋咗之後咧，佢就會收身一啲啊嚇。咁你裏邊其實襯背心啊、襯恤衫咧，佢都係 O K 嘅，係啦。咁啊，價錢係119蚊。好啊，牛仔褲有啊，牛仔褲呢條係限量㗎，係啊，限量嘅，係啊。手袋講咗咯，手袋係180蚊，一陣間俾你 cap 多次圖啊！有兩個顏色嘅，深呢個係淺卡其，同埋一個係啡色。嗱，着埋白色俾大家睇。嗱，如果你有白色恤衫的話咧，其實攞嚟襯白色恤衫都好靚。但係因為我而家冇喺度，所以襯唔到俾你哋睇。係啦，咁你哋可以係啦，呢啲我嚟襯啲白色恤衫啊，或者 T 恤咁樣樣咧，當係都係我嚟襯衫啦，增加層次感啦。係啦，咁啊呢個係黑色，係啦，黑色咧係橫間嚟嘅，係啦，咁白色就係成件都係咁樣純色白色咯。個款好靚嘅呢一個。係啦，佢有晒啲lace 花啊，呢度佢側邊都有啲款噶，見唔見到啊？好，係啊，手袋有兩個色，轉頭俾埋你睇。哇，咁嗱，如果白色衫咧，就襯呢個色就靚啦。然後佢可以斜咩？條帶可以自己較長短，可以斜咩？好，咁我俾大家 cap 埋呢一件嘢先啦。C14，跟住講埋條牛仔褲啦。好 C14，兩個顏色都係 free size 㗎啦，呢啲因為通常都打開着㗎啦，係啦咁樣嘅呢個 C14。好，呢個 OK。好啦，牛仔褲。講埋呢一款啦，跟住就係咪啊？你介紹牛仔褸嗰陣時，你話要一件，但係我已經係留咗言俾你，叫你 WhatsApp 我哋㗎啦。收到你電話，收到你 WhatsApp 電話，我哋先會幫你落到單㗎嘛。係啊，因為新朋友仔咧要 WhatsApp 咗我先，係啦。如果你要你就 WhatsApp 咗我先，係啦。揾到你先落到單 ，OK 嗱好啦，呢條牛仔褲後半橡筋嘅嚇呢一條後半橡筋，咁佢側邊係扣紐同埋拉鏈喺側邊嘅，係啦個款係喺側邊 ，OK 咁佢係一個色一個色，呢一個得3條咋，得翻3條，係啦得3條，因為呢個係先前呢個係咪韓仔嚟㗎呢條？係啦，咁我哋今晚都唔理啦，咁啊總之你哋中意嘅就攞埋佢走啦，170蚊。170蚊，170益街坊啊！呢一條170 free size， 腰圍係可以着到34，係啦，中高腰嘅，中高腰肚臍位上啦，係啦，佢個款好靚噶，即係唔係成日都見到嘅款咯，佢側邊扣紐嘅 ，OK， 咁啊有彈性，有彈性，價錢170啫，170，pat pat 係40至到42，40至到42。好嗱，呢一條下身牛仔褲編號 C15，得3個名額啫，價錢係170蚊，3條170蚊，編號 C15 應該冇晒啦。係啦，啱啱好，佢唔係嗰啲拖地款嚟嘅，但係個褲型幾靚嘅，係啦，即係直腳闊闊地咁樣樣，跟住就係側邊扣紐，係啦，就係咁樣啦。OK， 要唔要 cap 翻個圖啊？OK， 好。唔係，我知你之前係 WhatsApp 過我哋，但係我唔知你個 Facebook 名，我唔知你係邊個嚟啊嘛，我哋得個電話號碼。你之前係好耐之前嘅事。唔緊要，如果我哋再有嘅話咧，我再 WhatsApp 你啊，不如好唔好啊？好啦，
講埋呢件啦，定係咪俾你拼埋個袋先？哦，係喎，sorry。阿 Alan 個袋兩個色啊 Alan。係啦，180蚊可以側邊孭或者係斜孭。俾你 cap 翻圖先嚇，呢個袋咧有兩個顏色嘅，咁呢個袋咧就唔計落去減錢嗰個優惠嗰度噶啦，唔計減錢，唔計包郵。咁有啡色同埋卡其色，呢邊呢個係啡色，呢邊呢個淺卡其色，咁就180蚊，你可以打翻你想要嘅顏色幫你落單嚇，啡同埋卡其180。條帶可以自己校嘅，係啦，條帶可以自己校，係啦。好，我一陣間幫你處理啊，係啦，我一陣間幫你處理，係啦，我再睇下仲有冇剩下，睇下有冇 keep 起咗，咁我再覆你啊。OK，因為有時淨係得電話 number 咧，我哋唔知邊個打邊個㗎。好，咁啊袋講完啦，跟住咧就到嗱今晚 last 一個薄款啦嚇，咁啊簡單一個正式上身嚟嘅，係啦，咁啊講埋呢一個咧，我哋就聽晚先再見啦 ，OK， 好，咁啊嚟啦呢一件薄料嘢嚟嘅坑紋 T 恤啊，大件鬆身係啦，但係咧佢就又係啦好百搭啦，你哋愛嚟襯即係着喺裏邊做內搭啦，或者係就咁單着佢都係 OK 嘅，夠長嘅。咁啊做咗一個少少的 V 領，三個顏色嗱，黑白灰呢個老闆都今晚好似有個係咪有個優惠價俾大家？哇，咁乸平嘅咩呢件嘢？嗱呢一件咧，嗱大家睇到最後嘅一定係執到嘅。好啊 ，Alan 要卡其色即係淺色啲嗰隻喎，係嘛？係。因為啡色。OK， 好。嗱，每一次咧，你哋啲美人留守到最後咧，我一定係會俾個優惠你哋嘅。係壓軸登場嘅嘢咧，永遠都係有優惠。而家嗱呢一件啊嚇，咁啊呢啲鬆身 basic 簡單 T 咧，其實係需要買定嘅。咁啊呢啲薄都係啦，薄款啦，大件啦，你愛嚟做底衫。即係講真，一陣間你睇到個價錢咧，你買嚟做底衫你好抵啊！好冇？三個顏色係啦，鬆身簡單有啲款啦，我自己好中意着呢啲，因為呢啲你真係求其着都就襯到噶啦，哪怕你真係下身就咁着條短褲都出得街。咁啊圓腳係啦，有彈性，白色都唔透，我會試晒三個色俾大家睇。咁我呢個我哋今晚一個壓軸優惠款啦，睇到最後咧又係執到寶啊！呢一定係執到寶。又係料靚啦，個料好靚啦，呢一種薄料嘅坑紋料啦，薄料嘅坑紋料。咁我度咗個 size 先，有彈性嘅，係啦，鬆身仲要有彈性。平度已經有50寸胸噶啦，拉開咗起碼52、54啊。平度已經有50寸胸，拉開咗有52、54，長度係25寸，又係完美的長度，你哋最愛夠長。嗱，25寸長。顏色黑白灰三個顏色。嗱，聽住啊，個編號咧係 C16，編號 C16，黑白灰三個顏色好易落單，編號係 C16，一件係119，你買兩件嘅即減40俾你，喺呢度即減40啫喎。你包式嘅3件即減60，喺呢度減啫喎，未計呢度啊，減完呢度再減呢度，呢個美情優惠嚟嘅，編號 C16，你自己落單，黑白灰包式三個顏色，一件119，包式嘅唔係兩式嘅減40，包式嘅減60。喂，呢啲咧你哋可以要嚟 miss 咗牛仔褲冇啦嗱。頭先大家如果買即係屋企有好多呢啲背心褸啊，其實呢啲衫咧，愛嚟襯嘢係真係好好襯嘅嚇，即係你着喺裏邊咧係超級之百搭，係啦，係好百搭嘅呢啲正式嘅 T 仔。OK， 咁大家中意嘅話咧，真係呢啲係可以包式落單，或者買兩個色啦，因為99蚊真係背心價錢嚟嘅啫。我次次都係留守到最後，邊啲有喺度嘅一定係執到好嘢，執到筍嘢嘅。係啊，佢雖然係簡單正式款，但係佢係有少少款㗎。領口位啊呢啲咧，佢做咗啲拼接邊咧，係有啲嘢睇下㗎嚇。隻料係超級極之舒服，真係你就咁樣好 casual 就咁樣着啦。你襯翻啲頸鏈已經係好 OK。平度胸闊係50，胸闊係50。
跟住仲有彈性，拉開咗可以着到54、52至54係絕對冇問題。長度係25寸，我而家呢個係白色，個料係好舒服，薄料嘢嚟嘅，薄嘅，真係呢啲正式底衫仔咧，大家真係買多幾件咧，呢啲你哋係成日都可以着到噶，係啦，係成日都可以着到嘅嘢嚟嘅，明唔明啊？黑白灰三個色啊！黑白灰三個色，咁我而家着埋呢個灰色，佢呢個灰咧係花灰色，你就算下身襯短褲都得啦。我而家試下着埋條短褲先。今日我哋嗰條我好推介大家嗰條 C12啊，我終於都記得個 number 啦。呢條 C12好靚 cutting 的短褲。嗱，即係同一時間好多人一齊打，有機會食字啊！你睇下先啦，真係好靚。如果冇讚好到你咧，你就可以再重打出嚟。係啊，有黑色㗎 friend friend，呢啲 T 點能夠冇黑色啊？大佬黑白灰三個色，嗱你襯長褲短褲佢都係 O K 嘅，係啦，咁你可以咁樣攝一攝啦，三個顏色呢啲真係隨便買隨便着。三個色，一件係119，嗱包色嘅話3件減60啊！有黑色啊，嗱俾大家 cap 埋個圖先，跟住我再試埋黑色啦。係啊，黑白你真係放心買啦，呢啲真係超級靚料有 cutting嘅一啲真係底衫，你去阿 Uni 度都買唔到啦。friend，你可唔可以 WhatsApp 我哋 friend？ 因為我哋有4個 friend， 唔知邊個打邊個啊？你 WhatsApp hi 下我哋啊 ，friend WhatsApp hi 下我哋。平度胸闊係50，拉開咗可以着到54，有彈性嘅平度已經有50寸㗎啦。咁呢件嘢嘅長度係25寸，佢係一件正式但係非常有款嘅薄料正式 T， 你愛嚟做襯衫打底。求其着落街去，總之去邊度都得啦！呢一件嘢，即係着喺裏邊做內搭襯衫。OK，咁我着埋個黑色先。呢個灰都好靚噶，灰咧佢係呢一隻花灰色，係啦，最緊要夠薄啊嘛！呢啲薄嘅底衫咧係唔會嫌多㗎呢啲，仲要係呢啲鬆身嘅薄料底衫，仲要夠長啊大佬，係啦，仲要夠長，25寸長係完美，即係佢呢個 size 係好完美嘅，係啦，人人都 carry 得到嘅。OK， 好，咁我而家着埋個黑色，佢隻料係好正喎，呢個隻料係超正，好嘢嚟啊！呢件真係好嘢嚟呢件。OK，呢啲簡單的打底衫，好，着埋黑色啊！哇！我突然間諗到呢一件嘢咧，可以我嚟襯頭先我哋咧介紹咗有件有帽嗰件嘢。今晚啲嘢又係亂搭亂襯都 OK。嗱，黑色我相信應該好多朋友仔都一定會買㗎啦，黑色咁樣嘅，因為真係好好襯呢啲底衫仔。係咪先係？真係你諗唔到着咩衫咧？呢啲你真係拿起手，求其下身有着嘢咧，你笠件背心你就已經可以出得街啦，係咪？呢啲係唔使用腦嘅襯衫，係完全唔需要用腦嘅襯衫。你基本上買咗擺衣櫃，你應該係可以係好常着，係啦，落街着、出街着。係啦，哪怕你喺屋企瞓覺，可能你都着住佢，第二朝起身就直接出門口都冇問題嘅。料靚又 friend 收到你 WhatsApp 啊！你係 friend 你係3號，你係第3個嚟嘅。因為 friend 真係好多個，我都記得好多個。有時咧一出順豐嘅時候咧，我要哇真係金睛火眼唔好入錯，因為我真係試過入錯，因為你哋啲名一樣，我就要對埋你哋個電話 number， 係啊，所以。下次嚟我講你係3號 friend 就得㗎啦。黐線。OK， 好啦，呢一件啊，你哋自己落啦。呢一個又係今晚好推介嘅一件襯衫啦，因為真係喂老闆呢個價錢又係你買嚟真係當底衫你都抵，質素係好好嘅，啲料係好靚料嚟嘅呢一件。係啦，
簡單有少少款嘅一個襯衫係啦，咁三個色着晒啦，三個色着晒。咁你睇下你中意咩顏色啦？咁我覺得其實三個顏色你真係最少揀兩個色啦，呢啲你真係常常都會着得到嘅嘢嚟嘅。咁啊嚟緊開季絕季咧，呢啲着喺裏邊，你真係就咁做件底衫你都抵，你當佢係件底衫你都抵着。OK， 唔厚嘅薄身嘢，薄料嚟嘅薄料。OK， 好啦，感謝大家，感謝大家。咁我哋今日 part one 咧就係咁多啦，係啦，聽日 part two 我哋再見。聽日咧有啲外套，有啲長身嘅外套咯，聽日係啦。今晚有冇話邊嘅個款一定要自己未落單，自己睇翻你？係啊，今晚有啲款咧係好精彩嘅，我嘅個人推介啦。咁啊，嗰件背心啊，呢件唔係白色嗰件係咪 C10？有三個色嗰件。唔係。入邊襯喺度白色嗰件背心。哦，嗰件打底，係啦，嗱呢件啊，大家襯衫神器，遲咗入嚟嘅朋友仔記得要去睇重播呢一件。呢一個係 C10百搭神器嚟噶，可以愛嚟咧。襯呢啲背心褸啦，遲下咧你可以愛嚟襯啲長身嘅衞衣啊、冷衫啊，然之後係啦，我梗係睇埋 part two 先記啦，你都未睇，睇完可以因為我哋係兩個直播一齊睇晒先出單㗎，係啊，我哋唔係嗰啲睇一件記一件嗰啲咧，係我哋唔係咁嘅，放心。到一件出一件，你會打死我喎，係咪啊？嗱呢件背心啊，嗱遲咗入嚟嘅自己去睇翻啦。呢一件咧，連老闆都話呢一件係我揀得好好嘅，因為係好好襯啦。你愛嚟着喺裏邊做底衫咧，你係好百搭嘅呢一件，所以我都覺得大家係需要入手嘅。咁啊，鬆身大件啦，遲下凍啲咧，你哋可以愛嚟襯落啲衞衣到底度啊。係啦，啲衞衣咧，你愛嚟做薄長件衫，或者做多一層 layer 有層次感咧，都好靚。但我而家冇衞衣喺呢度，而家太熱咯，真係唔敢翻太厚嘅衞衣啊。係啦，即係我當呢一件係衞衣啦，好唔好？咁其實你哋有時咁樣着咗喺入邊咧，着咗呢件背心，你再冚一件衫喺面咧，其實係好靚㗎。你會令到成件衫嗰個感覺係再多一個層次咯。呢一件長身嘅打底啊，編號 C10119。如果未落單嘅朋友仔咧，你可以 cap 翻低圖睇下有冇需要。呢件係靚嘢嚟㗎，呢件 C10，你而家落單都 OK。如果有啲遲咗入嚟嘅朋友仔，可以考慮下呢一件咧。今晚好多人落㗎呢件 C10。襯衫神器啊！呢一件襯衫的神器，我嚟襯啲外套係好正㗎，同埋佢夠長啊！真係好難得地咧，佢係好夠長，同埋佢係鬆身㗎呢件嘢，差唔多成50胸咁上下啦，係啦，咁啊夠晒長咧，你愛嚟着喺裏邊咧。就算你襯啲長身嘢咧，佢都係 O K 嘅。你好啊，黃 Winnie。OK，就係咁啦。呢一個，如果大家有興趣嘅呢一件今晚呢一個真係推薦大家買嘅一個推介款，係啦。咁你愛嚟襯褸啊、襯衞衣啊，或者襯啲冷衫咧都可以。係喎，先前有人問我呢個，我揾到啦，仲有2件咋？你哋睇下有冇需要啊？因為呢件119咧，而家呢啲天氣啱着啊，可唔可以幫我出埋呢件先啊？定係聽日啊？而家得2件啫嘛。喂，快者得啦，2件咋？冇啦，停咗產啦，訂都訂唔到啦，現貨2件，啱就帶埋走啦。C17啦。C17 兩件啊嘛。2件就冇啦。C17啦。C17啦。C17啊，各位，呢啲啱啱好，依家開始涼涼地咧，就啱晒裏邊着背心，係啦，個袖夠長啊。C17呢件我自己都攞咗1件，好開心啊！開始涼涼地咧，裏邊着背心就好快可以着到啦。呢啲呢個分剩最後2件，如果未買嘅朋友仔睇下有冇興趣攞去走啦。C17 價錢119，試翻靚啲先。
OK，C17 係啦，裏邊求其着件背心啦，唔使襯咁長噶啦，即係求其咁樣襯件背心咧就 OK 噶啦。係啦，呢啲歐花嘅小外套好靚，佢個花好清新嘅，見唔見到？Rebecca 拉你好啊！好清新嘅一個外套，係啦，咁我覺得呢啲真係又係開季小外套仔嚟嘅呢個開季小外套仔。咁你哋咧啱就可以帶埋佢走啦。咁啊反領係啦，最靚就係嗰個小反領嘅呢個。Connie Chan C17。係啦，119冇噶啦。最後呢兩件啦，跟住就停產，因為啲廠都停產咗啦呢個。係啦，而家佢哋已經係出緊冬天嘢啦，冬天嘢。但係我都會繼續努力揾多啲薄身嘢翻嚟先嘅。我都唔想咁快講冷衫，冷衫同皮褸好似真係太快係咪啊 ？OK。係啦，同埋我哋今晚做咗兩個 SP 款，應該SP 聽日都唔會介紹啊呢啲。嗱，要 cap 圖嘅就可以 cap 翻低個圖，因為聽日都唔會介紹翻呢啲款嘅啦。嗱，呢個黑色牌係好嘢嚟㗎。OK，嗱呢一條啊嚇100蚊。係啦，嗱 cap 埋圖落埋單咧，之後我哋就 cut 單嘅呢個都 SP6 100蚊，呢個咧就唔包又唔減錢㗎呢啲特價。新貨但係特價賣啊！嗱呢個 SP6 free size 橡筋腰裙褲100蚊啫，100蚊裏邊有打底褲，係啦。講多一次 size 啦，識貨嘅朋友仔啊，腰圍係28至34啊，34 28至34腰，28至34腰啊，各位只需要一嚿水。係啦，嗱咁之後咧，我哋咧就聽日10點鐘咧，聽日10點就介紹埋 part 2啦。聽日10點，咁 part 1咧你自己睇翻重播咯。如果遲咗入嚟嗰啲朋友仔，你自己睇翻重播 cap WhatsApp 我哋啊。呢個咧就截單㗎啦，呢啲特價嘢就唔再加單㗎啦。係啦，好，嗱，今晚 part 1係咁多啦，係啦，今晚 part 1係咁多先啦。係啦，咁我哋聽晚繼續啊，聽晚 OK， 聽晚繼續約定大家。咁我哋聽晚10點鐘有 part 2咯。係啦，聽晚10點鐘 part 2，咁我哋兩個直播出完晒咧，我哋先一次過出單俾大家，你哋到時先入錢，唔使心急入錢㗎吓。OK， 咁啊出咗單收到單，你先入錢就可以㗎啦。咁兩個直播夾埋一齊 part 1加 part 2 350蚊包郵，係啦，咁啊非常之簡單㗎啦。買夠包郵就我哋俾錢，買唔夠就自己俾運費，就係咁啦。OK， 因為都唔想成日講呢啲問題啦。因為嚟緊冬天嘅話咧，啲貨越嚟越大件啊，即係有時人人都擺一件喺度，就已經係個倉都滿晒爆棚嘅。係，因為我都唔想成日因為呢啲咁少問題咧，好似嗌交咁樣樣，因為其實真係好無謂，係好簡單。同埋咧，個問題最大嘅係一樣嘢，運費唔係我收你嘅，係順豐收你，所以你唔需要炸我型啊，啱唔啱先啊？你唔好將個 focus 擺喺我度。係啦，聽晚見好啊！多謝 YK， 多謝 VB Tan，多謝 Wendy。買滿350蚊咧，幾大件幾重，我哋都係包郵嘅。除咗啲特價嘢唔計算在內嘅啫。得，冇問題。我一陣間我完咗直播，我幫你處理係啦。我點一點數先係，因為其實新朋友就一般我哋都係要揾到你啦，係啦，先可以幫你落到單嘅。OK， 係啦，唔使心慌嘅。OK， 好咁啊，今日直播係咁多啦嘛。咁我哋聽日啦，聽晚直播再見啦，大家 OK， 好啦，拜拜。